屌一二三，OK 得。，Green 嚟啊！Boy，Green Boy 化，Green Boy Now 化，recording 原來而家係搞掂啦，未而家得嘅，而家係咪真係得嘅先係啊，錄緊啦，屌你！ ？OK，好，咁啊，歡迎各位收聽呢個蟹屌交啊，咁就2個月我哋一集，係咪2個月2個月一集啊？ ，3個月一集上次錄嘅節目，差唔上次錄多音係啦。上年聖誕節嗰陣時候新年都冇添，農曆新年都冇。哇，原來我哋喎。你放心啦，嗰集我有農曆講新年新年有，不過我哋冇錄啫嘛，我哋淨係打牌啫嘛，唔記得咗啊！跳晒大台嗰啲啊，跳晒大台講起我就扯嗰啲火啦，本來諗住農曆咩？新年錄噶嘛，點不知係4缺2喎。係，我係咯，喂，我想點解會咁嘅咧？回應因為我冇 join 咯，咩大賓州屌那星又唔得閒 join 咯。喂，我想回應咁係畢總新年講嗰啲嘢，佢咪帶啲台灣人嚟到上節目嘅，咁跟住係啊，我發現畢總嘅，即係我啲普通話都渣啦，但係畢總嘅普通話都係有限度嘅啫。咁佢又可以平日做老細，可以同佢哋溝通，都算叻㗎喎。咁即係唔容易喎。我聽喂，聽唔明咁我英㗎。文咁我英文都冇 B1程度，咁我而家翻工都咁啊係都叫做都算溝通到，但係就變咗冇咁叻咁解咯。嗰個節目嗰個成日聽到話，成日講台灣，成日都話對咁樣，成日都係對。你所得玩場都係，因為而家有個理論就係不能夠最好唔好同人爭論啲咩嘢。我係台就算你唔同灣意對方嘅話咧，你都係你講得一啲都冇錯，你說得一點也沒錯。同埋佢哋講嗰啲去香港嗰啲旅行咧，有時我喺度諗，哇，原來咁得意㗎，連台灣人都跟小紅書去埋晒啲咩堅尼地城打卡啊，或者買 fast pass 啊。我有時覺得，哇，其實都係得個排隊，又得個等字，咁跟住不如去下其他啲地方周圍行啦。香港其實你去西貢啊，或者去好多你唔使一定要去黃大仙啦，你去唔同地方，你唔係嗰日去話阿 D 不話去馬場都 OK 嘅，我都覺得。不過我就覺得跑馬地馬場就正啲咯，好過特登要去沙田馬場。我去過沙田一次睇，哇！我都唔識睇，都唔知點樣唔係讀。去沙田馬場有得搭咩啊嘛？搭呢個東鐵線啊嘛。有幾你可以去個馬場站啫。哇，係喎！我有人請我食，我有人請我喺沙田馬會度食飯啊！咁正。沙田咩亞會啊？馬會啊！馬會食麥當勞啊？嗰啲長唔係啦，梗係唔係啦，係馬會嘅人啊！佢而家好似開通咗咧，即係雖然唔係公眾都食到，但係好似有一啲special 嘅會員咧，你有 book 位咧，佢都可以俾你去，即係唔係話一定要係最高級嗰隻馬會會員先至去到。不過我唔知啊，好耐冇食過啊。我知道跑馬地有啲餐廳都係，即係都你都可以任 book 嘅，跟住去到都係睇賽事，跟住食嘢。當然個價錢係真係貴啲嘅。呢個其實馬會嘅簡直就係新嘅財路嚟啦！佢而家係谷緊禮拜3夜馬咧，係啊，你最開心可以成日去食嘢啊，跟住去飲啤酒啊嘛，玩啊嘛，我都有去過。賣行廣告添㗎啦！呢個逢禮拜3。咁跟住佢哋話去黃大仙咧，跟住其實黃大仙畢總有啲嘢又真係唔知。跟住我發現，我連我自己都唔入廟嘅，我都知佢哋嗰啲咩啊？抽嗰啲犯太歲啊，全部都有嗰啲電子機啊，有微信支付啊，好鬼死高科技噶啦！而家喺個熒光幕篤咧，會有人解簽啊，會有爭在佢未變機械人嘅咋，佢賣埋晒啲咩幻彩嗰啲符啊咁樣，一嚿水兩嚿水賣俾你噶，開唔開個光我唔知啊，我始終都唔熟啦，但係。我估唔到都仲原來對啲後生仔嚟講咁迷信嘅咩？我心諗台灣人雖然台灣人真係睇嗰啲戲咧，啲廟都好多嘅，佢哋都好中意啲，即係好似有少少泰國嗰啲白龍王咁咯，即係咁鬼死多迷信嘢啦。嚟到黃大仙都要，嚟到香港都要去黃大仙求簽。你諗下畢總即係喺台灣嗰啲，佢嗰啲同事都 IT 人。
佢哋嗰啲 I T 人咧係最興係擺乖乖，供奉呢個乖乖噶嘛，佢咁梗真係有啲係迷信啦。佢都真係有啲迷信咯，我都覺得估唔係㗎到。唔係迷信嘅。點會估唔如果到啫？咁啊我唔識去啫嘛。如果我識去，我都會去。講真就，我當旅遊區咁樣嘅，入廟拜，都係嘅好似去日本嗰啲寺咁咯。你去到意大利啊，都會睇下人哋嗰啲都係去教堂嘅，咁咪係咯。咪食下意大利粉嘅。但係去到巴黎咁啊，真係要去 Notre Dame 噶嘛，係咪先？咁啊係買佛嘢啊，好肥，賣晒十字架出邊點支蠟燭就收你五歐啊5磅咁樣嗰啲咧，跟住去到又睇大佛咁樣，要上山睇大佛。哇！去嗰個要去觀光亭啊，跟住去嗰個咩塔啊，嗰個咩電視塔啊，跟住一入去嗰個門口就即刻俾人影咗相啊。安坤興你買嗰啲相架。嗰個嗱，講真嗰個中環個摩天輪我真係未坐過，就算你變到20蚊嘅時候，我都未唔得閒去坐，亦都覺得冇乜特別。咁跟住，但係如果遊客應該可能會坐下嘅。坐個摩天輪睇風景啫，可能咯。我坐過，好唔好玩啊？帶埋啲仔去坐過，好唔好玩啊？中環摩天輪嘛，係啊，好唔好玩 ？AIA 嗰個嘛。AI 嗰個咪睇中環海景咯。其實唔係到如果帶埋啲仔去係一個親子活動嚟嘅。其實如果消閒嘅時候都 OK 嘅。如果我再翻香港會去下咯。喂！如果你熱天咁30幾度，咪曬死嗰真係。係啊，其實係㗎。摩天輪有冇風吹㗎？你上到去最上嗰度？應該摩天輪應該好似有冷氣喎。有冷氣。嗰啲唔係冷氣點有冷氣啊？佢咪嗰啲乜鬼嘢？唔知喎。你咪坐住個籃嘅咩？因為抽風機嗰個籃入邊有冷氣啊嘛。嗰啲喂，嗰啲講緊現代嗰啲，唔係以前海洋公園嗰啲纜車喎。海洋公園纜車又冇，就話冇冷氣啫。佢啲新地。咁安平360咧？都幾安平3好似都有，好似應該有冷氣㗎，好似有冷氣㗎。有冷氣喎。有冷氣，我未試過熱㗎。佢有好，如果冇冷氣焗死你真係。我水晶嗰個好貴啊。但係安平平啊，安平360好貴啊，真係。同埋咧，我唔知點解我咁啱咧，每一次平咗㗎啦，好似自從港鐵買咗之後，好似平咗啲。幾錢啊？我唔記得咗，我都記得好似好貴。咁不過我都唔記得咗。咩啊？佢以前我講緊已經係140蚊、180蚊，而家好似過200蚊㗎。嚇？仲要過200蚊添？好貴㗎。嗱，你好難講嘅，你嗰個程咁樣都要嘥啲時間，咁係可以睇風景又影下相咁樣嘅。啲遊客中意。係啊，呢啲嘢你唔通真係搭巴士咩？唔同㗎嘛。去安平市集就去嗰個沙北嗰度飲咖啡。係啊，同埋咧，同埋去排隊咧，我次次見到公眾假期咁啱我去大嶼山啦，哇！嗰個安平360咧真係排晒隊喎，排成係咯，佢嗰度寫住排成個半鐘都有人排喎，好長嗰條。我已經好多年冇翻香港啦，過咗疫情之前我先翻過香港。我記得嗰次我去嗰時咧，我好中意行，係啊，我去共濟會嘅時，咁我好少去香港，因為我自己住喺大埔嗰時。係咁咩？天人際會，天人共濟會嗰時咧就去香港啦，跟住行過嗰個山頂嗰個纜車嗰度。係啊！哇，滿到死啊！直情排隊。滿啊！夜晚添啊！夜晚都咁多人嘅。佢而家個纜車嘛，新裝修咗之後係多咗人啊，懶係。有啲咩時光隧道啊，再加埋啲展覽，再加埋上去一條龍，係啊，真係多咗好多人。唔係，即係比較舊時真係冇話，直情佢淨係逼到直情嗰啲人淨係企住喺街度啊，喺個車路。曾經係式微過嘅，而家係突然之間係真係啲遊客小紅書咯，又係因為點解咁犀利嘅真係我真係我諗住我而家冇帶我細路去上山頂嘅，見到咁樣我點都帶。貴㗎都係啊，唔係貴啊！你咁樣排隊啊嘛，打晒蛇餅真係。太多人啦，實在係我上到去你仲有冇得行到？一日係滿晒嘅。有咪山頂廣場，但係山頂廣同埋隔對面老襯亭咯，舊嘅新嘅老襯亭咯，係咯。老襯亭係咩嚟㗎？
而老襯亭以前個名嚟嘅，以前嗰座建築物，而家叫做嗰座嘢叫咩凌霄閣，係啊，凌霄閣係啊，但係凌霄閣嗰間 Burger King 都執笠凌啦。霄閣好多都執咗嘅啲嘢，但係啲即係賣香港嘢仲喺度哇！啊，我或者記得係啊，最頂黐最線啊！頂嗰個要俾多個錢咧，先可以喺個天台嗰度望風景嘅。哦，嗰個咁我都嘥氣啊！我上過嚟啦，唉，都我都冇去過，冇乜嘢睇㗎咋。係一你你樣啫嘛。你側邊睇咪睇到有個邊望同埋下邊望嗰個艇一樣啫嘛，係啊。哇，係啊，冇分別㗎。俾咗錢我婆冇乜嘢一上真係。去要俾錢咯，係啊，上去就要。我最記得谷貴氣真係黐線個麥當勞，咁鬼死貴嘅真係嚇，去機場咁樣㗎。貴啲㗎，係啊，山頂黐嘅麥當勞。線嘅，仲有冇其他啲嘢？我諗住麥當勞最平啦，其他餐廳貴到死啦。跟住麥當勞平啲，我睇入到去麥當勞，哇，一樣價錢嘅，搞錯真係，貴到死真係。一樣咁貴啊，一樣咁貴。咁唔出奇喎麥當勞梗係平啲啦，不過冇理由咁即係，唉，平過。總之個價錢就係好黐線嘅真係，我都唔記得咗啦。麥當勞其實你去到入馬場啊、海洋公園啊嗰啲都係天價㗎啦，即係海洋公園英國物價海洋公園嗰個真係天價喎，真係貴過機場喎，真係唔係講。唔係啊，英國喎，海洋公園食麥當勞，佢全部嗰啲嘢係咁樣㗎啦，你入到去山卡拉地方，你點啊？你冇得揀㗎啦，你咪喺個焗住喺個食咯，一係你自己帶埋嘢食去啊。其實海洋公園應該唔會俾你帶，不過佢又冇咁嘅 power 去 check 你究竟有冇偷運啲食物入去。佢嗰時山頂嗰個仲有 Donkey 啦，以前後尾唔知係咪執咗啊？即係有間細 Donkey 同埋嗰啲咩 OK 壽司添啦。唔係，我覺得山頂有樣最過癮就係行運成個山頂啊！係望埋香港仔嗰邊啊！南邊係上到去嗰個公園，係啦，再加埋個佢嗰個圈啊嘛，個圈可以。係啊，我最中意就行嗰個圈，不過我發覺好少人行嘅。我中意噶，都中意行嘅，但係你一定要有時間啊。遊客就唔會上到咁高嘅，因為始終你要嘥時間嘅。係，不過你喺嗰度跑咧，你要諗下點樣寄存行李呢個問題，其實都幾煩。所以我諗你應該有車或者係有跑會喺嗰度搞跑步嘅話，你先至有機會。咩跑啊？我行啫嘛，我搭纜車，跟住就行一個圈咯。跟住行翻轉頭唔得咩？咪盧吉道你行一個圈，你孭埋個袋去行一個圈就冇問題。我係講咪就係咩盧吉道同埋嗰個咩夏力道啊，兜個圈啊嘛係啊，嗰個圈咯，咪就係行我都好耐㗎，即係差唔多成個鐘頭啊。有冇？係啊，行就差唔多成個鐘頭咯，但係跑會快啲嘅。我唔止兜個圈㗎，我兜個圈，跟住佢仲有條前路同後路上山頂嗰個艇咧，我都上埋去㗎。以前我都唔識行，後尾我連西半山啊，或者上面個山頂個艇有個艇嘅咩？上去啊，要再。我記得你舊時你拍你直情唔係搭纜車，自己行上去黐線。係啊，直情望到香港仔嗰邊咩薄扶林水塘嗰邊咯，咪可以望到。喂，一樣啫嘛。你咪成身汗嘅上到去真係濕晒。而家香港咁熱就係，以前都 OK 啊。同埋我上次咧臨尾同太太離開香港之前咧，都有特登搭纜車，真係好耐未試過搭新嘅纜車咁，跟住搭一次啦，跟住就。差唔多，我次次都係搭一程，然後咧就係喺嗰度咧就慢慢行翻落去中環。其實落就好快嘅，你可以落去，你可以選擇行去龍虎山嗰邊，去 Hong Kong U 嗰邊上環啦，或者直接落中環啦。唔係，我以為淨係車路添，有行人路嘅咩？冇錯啊！哇，當行山咁行咯。哇！哦，我唔知。喂，我大鄉里嚟嘅大佬。先至係頂人。喂！佢有幾條徑，你其實你共濟會嗰個咩？我係咪叫雍亞山房？唔係叫雍亞山，天人聚會啊！我都唔記得叫咩名。你個共濟會嗰度啊，你沿住上邊直行嗰條就叫纜車徑啦，跟住你再上咧就有啲咩醫院徑啊、乜乜徑啊、山頂徑啊。下次我問你啊，你指俾我，你知我大鄉里嚟㗎啦，行上去就辛苦啲。
正常咁啊費事啦，個個細路當行山咁行都 OK 噶。佢可能細路會投訴啊，唔不過中意。不過大天時係係難搞啊，啲，大冬天啦，天時難冬天搞。行啦。我多數你最冬天，我記得冬天行你最少都好涼下，我都係。係啊，涼㗎。你最少都可以由纜車徑上到去嗰條叫梅道先，梅道啊，即係咩地利根德角啊、梅道啊，跟住再上去後邊有嗰啲咩你百家道講到嗰啲路啊，上我都唔到去。知你講咩，講真就係。中間可能會經過呢個咩財政司你下次司長係啊嗰啲你啊，唔係嗰個唔係政務司司長官邸。你下次去我問你指俾我點行，我真係唔知。係咁我係冇嘅，最緊要有時間同埋個心情要好 hea 嘅，太緊你張就預翻一兩個鐘啦，行慢慢一兩個鐘係啊冇問題，幾舒服嘅都。如果有風吹，有冇風吹先？最緊要唔好熱到真係唔知所以我發現咧，真正而家嚟香港嗰啲人咧，係新年同埋復活假嚟咯。哇！一暑假嚟嗰下咧，真係太熱啦！真係同台灣嗰個咩啊彰化定係邊度？哇！真係熱到咧，好似熔爐咁樣。日本都好熱㗎，其實而家唔知係地球暖化定係咩？呢幾年都地球北鐵北都話30幾度喎，上個新聞，成個新聞係啊！ 30幾度黐線嘅，真係熱死真係。嗰時都成日話，如果你做政治犯坐監啊，都冇冷氣啊，送埋你。即係而家坐監比以前坐監辛苦啊，凍又凍過人，熱唔係凍又唔凍喎，熱啊熱到死喎！喺個坐監獄嘅話，阿黎智英嗰啲啊，唉唔講呢啲住。台灣嗰啲佢哋成班同事咧，跟真係好 friend 好後生喎，真係，所以不總係咁招呼。幾特別，幾特別。同埋佢哋話咩食咩川龍飲茶，哇！我都好少再上去咯，尤其是冇車之後都冇上。我唔記得咗要行山咁行過去川龍嗰邊㗎嘛。北總咪帶過我老豆上過去咯。係咪要凌晨？係咪要5點幾要去㗎？唉，佢黐線嘅，我真係人咁樣㗎，係啊。好早嘅要。我唔明佢，你知唔知佢請佢請我老豆去飲嗰時咧，係星期六朝頭早啊。係啊，但係好早做完 talk bonnie 得瞓嗰幾個鐘，跟住就車我老豆去山飲茶嘅。哇！我真係服咗佢，哇！我都頂唔順啊！我真係服咗你，真係個咁樣咁都做嘅，真係。係嗰個行完晨運去飲茶㗎嘛，凌晨啫嘛。喂，成晚喎！你知啊？舊時 talk bonnie 有埋 IFG 嗰時，做咗成3、4點嘅大佬。係咯。嗰條 YouTube 片好偉大真係，有個咩韓國黑白大廚嗰個白種元咯，咪就係話真係白種元，跟住我有睇嗰條片啊，即係介紹香港啲咩川龍飲茶、魚特食魚蛋粉啊，佢又食得好滋味喎。但係如果你自己去食咧，就應該冇佢咁誇張。佢又好，即係好中意。啊，講完香港呢個。喂，你哋係我佢係咪講過我老豆啊？嗰時即係阿北總，哇，幾年前嘅喎。唔係啊，佢頭先讀台灣嗰度啊，佢哋講，好似因為聽唔知話邊個老豆，跟住我冇同佢來往。因為嗰集咧，我冇聽直播，因為有啲時候冇聽直播，聽到。做 tune 嗰陣時候咧，已經聽到好後期，所以我就冇聽晒成集嘅，所以我唔係好知佢有冇提過你老豆啊。應該係我老豆，好似有講過。應該係我老豆，因為佢話同我老豆唔係同佢佢個老豆而家我冇來往，因為佢有佢講咗俾我聽我搬咗去台灣就冇乜來往啊，因為可能就咩咁啊，因為我講真我冇講俾我老豆聽啊。不過唔知點解個人都好大反應，不過全個香港都係一係就係黃，一係就黑，又唔知乜乜物物咁樣嘅。呢幾年都係咁樣。仲有人講黃藍咩？係又黃又藍啊嘛，咁你又講啲即係而家紅啊嘛，全部都係而家成日都係講即係做過完係即係發生咗呢暴動呢樣嘢就，我老豆又學埋人哋又問咯，個個都問邊個咁啊。
你係咪阿仔？你係咪變咗黃？我話點鬼知啊！你政治香港，我點鬼知你係邊個打邊個啊？你唔好變去嗰邊啊！咁啊，你唱 Coldplay 嗰隻 Yellow 俾佢聽啦。我唔知佢，總之就佢咪有問提過下咯。跟住佢咪冇嘢我老豆咪問咯，點解阿北總搬咗去台灣？我話佢去咗做生意，佢開間公司嗰度。跟住佢係咪想咩啊？咁啊，我點知啊？人哋開公司啫嘛，我咪問佢呢啲嘢嘅咩？咁啊，咁樣咯，跟住就即係，喂，咁都好啊，證明你老豆愛國愛港啊，幾有前途噶都 OK 啊都。佢梗係佢同嗰啲熱愛新界鄉村圍村佬。你唔係啊，因為佢舊時咧喺香港喺瑞典咧嗰啲華人協會啊成啊，佢做主席噶嘛。所以咧就成日同佢成日同佢領事傾偈噶，跟住又請佢食飯啊，成啊，跟住去過大陸請佢去啊，又唔知乜嘢咁樣噶，成日好多嘢噶。而家都有請過去噶，不過佢而家少咗去啫嘛。我問佢：你成日鬼去做乜鬼啊？煩到死！機票又唔係請俾你，我話唔係啊，有得住嘛咁。哎呀，你機票唔使錢噶，真係你次次係咁飛過去。跟住唔係啊，係大人噶，跟住又唔知咩好精有 face 喎，有招呼你好噶嘛？唉，你咪即係你咪即係嗰啲咩美國唐人街李小龍年代嗰啲咩華人商會啊、僑商會嗰啲，差唔多全部都喺度飲食啊，俾會費啊，唔係啊，要俾會費噶，跟住又話我唔知有冇俾會費，我唔又話嗱你。嗰時又話你保護我，我保護你，咁而家梗係唔使啦。而家咪邀請你翻，而家邀請你翻大陸睇下北邊嘅錦繡河山啊，睇下祖國發展得幾偉大啊！啲機械人跳得幾開心，唔啊？跟住佢做餐館噶嘛，跟住唔知點樣嬲佢，叫佢做嗰啲比賽煮餸嗰啲喺大陸度啊，跟住叫做就係好多大廚啊，係叫佢做評判啊。我勁，跟住又寫分啊，又成咁樣。哇！你咁你都好後生喎，你老豆都咁活力嘅。冇啊，佢做下，我叫唔係叫佢啦，你退咗休唔好做啦。你真係顧住健康喎，頻頻撲撲。係咁飛嚟飛去，你啲飛機票都蝕咗俾佢啦，根本就。跟住佢聽我哋講唔去啦，冇咁去咯，少咗去啦。舊時佢飛都係好噶。每年我估佢每年飛嘅冇啊。有最誇張嗰時，差唔多飛咗成5次都有啊，1年5次啊！咁1年5次，哇，真係好密喎！我話你唔好啦，跟住機票平啊，大佬。跟住佢最後就唔係咁啦，佢又精啦，就飛咗去大陸，跟住就唔翻嚟瑞典，就翻咗香港度，喺香港住啊又。住咗幾個月，跟住又飛翻上去，跟住先翻嚟。咁樣咪平啲咯，咁咪仲有就方便啲咯。但係我舊年係咯，我都覺得等於我舊年翻香港都係住老家，所以慳翻呢個。個個都係噶啦，喺英國嗰啲翻去都係住老家噶啦。梗係啦，我都係啦。你估我住酒店？大佬，哇，住酒店你點啊？貴啊，大佬。唔係咯，我真係未住過酒店噶，我次住翻屋企都係住喺我老豆屋企噶啦。仲有喂，跟住想回應畢總咪有講過咩太陽眼鏡嘅問題啊？哇，佢咁貪心嘅，因為咧你越多功能嘅鏡片越貴噶嘛，你又要全視線，又要薄，又要有嗰啲咩變色啊，咩老花鏡。你要解釋嗰啲嘢係乜嘢嚟先？因為我唔明全視線係乜嘢嚟。全視線就即係見日出去戶外見到太陽就會變黑色，變呢個透明變黑色太陽眼鏡咁咯。係啊，即係你喺室內就變翻透明。英文叫咩 vision，transition 好似 transition 係一個牌子嚟嘅，好似係啊，後尾變咗個牌子全視線咯。但係其實而家即係變咗即係正如公仔麵就等於即食麵咁解啫。佢已經係一個籠統嘅名稱，但係佢未必一定係全視線嗰個牌子咯。我聽錯咗，我以為係前熱線添。
烈士喂前列腺我諗要 check 下喎，真係。你乜鬼嘢啊？戴眼鏡你有呢啲而家嘢？講緊視力喎，唔係講緊呢個其他嘢我乜鬼嘢啊？前列腺你冇搞錯，冇理由㗎。全視線 transition。我啲瑞典我俾個網址俾你睇下。啲瑞典人真係好有趣喎，真係。我聽錯咗。transition.com。佢呢啲嘢唔係戴眼鏡，我要 check 嘅喎，要醫生嘅撩囉柚喎，真係。咁跟住後尾你哋話用，其實後尾你哋話佢哋話用個太陽夾啊嘛，或者直情係買個太陽眼鏡就擺架車。冇太陽鏡唔得啊！你揸車嗰時揸車麻煩啊！我試過啦，哇，爭啲撞車真係。咁唔好太陽。冇啊！如果係咧，我而家係我兩副嘅啫。平時個眼鏡跟住就係 progressive，即係有埋老花嘅。哦，係啊，progressive，我老婆有用。係啊，跟住就如果我可以矯正噶嘛，慢慢。跟住如果你上車有太陽，咁就我架車度咧就有副太陽眼鏡嘅，咁就我換咗佢，跟住用我嚟用佢嚟戴咯。不過我嗰副太陽眼鏡咧，唔離車㗎，淨係喺架車度嘅啫。因為平時我覺得戴太陽眼鏡唔知。好有型，串個頭串唔見咗，費事啊！唔係啊，串人哋咁樣真係唔係幾冇乜禮貌。我覺得戴太陽眼鏡停留喺80年代嗰啲，串撚人哋咁樣，好似好囂咁樣，費事。所以我唔係幾中意睇嗰啲戴嗰啲反光嗰啲太陽眼鏡嗰啲好勁嘅。你知唔知？尤其是你英國啊，你戴太陽眼鏡咧，如果你見到人哋咧同你打招呼咧。你要除咗個太陽眼鏡同人打招呼㗎，唔係冇禮貌㗎，係㗎，因為你要對你明白？如果你冇太陽眼鏡，你唔係用個眼神望住人哋咧，就好似翹翹地咁望去啊！你好，跟住佢就好似唔睬人哋咁，望都唔望人哋，唔騷人哋咁。嗰啲著名喺英國西餐廳咧，你會叫個侍應過嚟，你用眼神。用眼神啊，係啊，要眼神，不嬲都係眼神㗎，你唔識嘅咩？我知啦，我識啦，而家用眼神，唔好舉手。你唔可以吹口哨㗎。唔好吹佢。一係叫人哋喂，咁啊叫人哋嘿，咁啊唔得㗎。唔好大聲嗌服務員，服務員。冇嗱，多數我咁樣嘅，望咗佢，望咗成5次，佢都冇反。我啤咗佢5次，佢都冇反應，咁就我起身噶啦。你老味啊，唔睬我，唔睬我咁咪差唔多啦。咁我起身，喂，唔好意思，我有啲嘢訂，咁就同佢咁講咯。不過我多數係俾5即係啤佢5次，啤佢5次佢都冇反應咧，屌你老味，咁啊當我冇到，咁啊我起身噶啦。當我臭死，當我冇到。咁咪係咯，咁咪就話唔好意思，我要訂多樣嘢咁啊。同埋你講嗰種，我哋以前唔係咁教，我哋係譬如喺沙灘就係戴住太陽眼鏡就可以隻眼左睄右睄喺度望鴿女喎，喺度就係鴿女唔同噶嘛，你唔係同個鴿女哈佬噶嘛，係咪先？啊，有冇走光啊？就係要戴住個太陽眼鏡咁樣。以前啲 MV 啊，啲電影都係咁樣教嘅，教啲香港人係。咁啊係，鴿女咁係啦，你鴿女唔同人打招呼噶嘛，係咪啊？你唔想俾人知道你鴿佢噶啦，係咪先？咁啊大啫。不過如果你係禮貌上咧，就見到人禮貌呢啲戴太陽鏡都要講禮貌，冇錯。係啊，見到條女咁啊，你想嗨佢，見到佢波大咁，你想嗨佢咁你都要剝咗眼鏡咁啊，同佢嗨。咁就餐桌的禮儀，有少少禮貌啊嘛，係咪先？唔係都俾面你啦，係咪先？咁你應該對住個手機睇佢就有禮貌。可能台灣唔係啊，你知台灣同香港唔係香港多高樓大廈，台灣咧嗰啲地方你一去到啲空曠啲地方咧，如果佢真係嗰日係猛太陽咧，冇遮冇擋又真係好曬，有啲似日本嗰啲去郊外地方一樣。即係所以有翻。如果我覺得戴太陽眼鏡都係陰啲，睇得唔係幾清，唔係幾好。我覺得就戴頂帽好啲咯。哦，有戴不過英國例如又係你唔知入到去唔知邊個地方，你又要除帽喎。同埋我唔係你係一入到屋就要除帽噶啦。係咯，一定要除帽噶。你哋唔識嘅咩呢啲嘢？
入係入廟除睇嗰啲咩啊嗰啲紳士咧 gentleman 要將阿費爵爺都要將頂帽除咗，然後向係啊英女王鞠淨係躬嘅。女人就唔使除，女人唔使除，女人唔女人使除，男人就要除。男人就要除。喂，好啊，第三樣最後想回應就係嗰個咩啊？係咪咩帶佢哋食飯啊？畢總話咩請？係咪有大班流食啊？佢哋好似冇，幾時會請埋我有都唔講俾你哋？聽啦，俾人屌到咁緊幾時請埋？要，有都唔會講俾你聽。而家次次一唔係有行動代號嘅咩？好笑啊！次次一講咧，乜我哋唔係你同事咩？我哋做咩？跟住就冇乜得食嘅，成日都話 book 大班流。咪上次大台話安排緊啊嘛，好似話。好似話嗰次最後嗰次話成日想話約埋 K 撚嘅 K 撚話，哇你咁有誠意啊，等埋我啊，要由加拿大我嚟就唔去啦。喎。你叫我去，冇搞錯。我個飛機票翻香港幾錢啊？真係而家可能仲貴啲啊，因為打仗。係啊，而家貴咗。係好貴，好貴。唉，我諗住今年同我老豆同我媽翻香港添，成家人一齊。而家諗下，都係冇啦。留翻出年先可能要。出年又可能係有機會，又唔知有咩問題咧。你大佬啊，未已經必可以離境喎，因為如果佢特無啦啦打台灣，成7年啦，我7年未翻過香港啊，大佬。咁耐，我又唔係喎，嚟英國嘅朋友咧，真係有啲人係年年都翻嘅。我舊時咪年年都翻咯，係臨疫情嗰時咧，就嗰幾年就差唔多年年都翻。又唔知邊個結婚，又唔知邊個，跟住我妹又結婚，唔緊要啦，證明你係咁翻，哇，翻到我都厭啊！真係，我老婆都話，唉，唔好啦，喂，年年都翻，證明你就係融入咗，喂，不過你本身喺呢度出世，證明你融入呢個外國嘅生活啊嘛，你唔係香港仔咯，證明。唔係都好辛苦噶，每年都翻香港，不過就開心啲嘅。舊時我翻香港我真係好悶嘅。我冇朋友。去過而家家私啊！咁最近有而家家私同瑞典有乜分別先咁樣？香港而家家私有早餐食喎，咁樣咯。瑞典咪就係啲香港而家家私最嘅成日玩 Facebook 咯，啲廣告跟得好貼啲時事咯。我邊有成日去啊？唔剔嘢，睇下唔剔嘢咁咯。有冇睇？知唔知 Hyperion 知唔知講咩啊？郭富城有個廣告啊，唔係廣告啊，即係揾佢做禁毒大使啊，一齊企硬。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啊，話唔係聽我講有大事喎。係啊，唔知啊，我唔知你咩廣告。算啦，呢啲小嘢算啦。其實點解呢個廣告咧？最近咁多人討論咧，其實因為你企硬唔剔嘢呢啲，其實已經係好多年之前嗰啲嗰啲口號嚟啊嘛。唔剔嘢就聽我講係啊，郭富城唱寫歌啊嘛，又係行多年之前嘅事啊。咁但係因為佢咧喺港鐵咧唔知尖東站咧有個廣告，咁好衰唔衰咧？佢擺喺條柱度，嗰個企硬唔剔嘢咧，擺喺嗰條柱嘅另一邊咧，就啲字分開咗，就變咗呢個企硬嘢咁樣，個唔字就去咗另一邊啊。咁所以就跟住就變咗而家變咗真係潮語咯，而家變咗就。我都聽過嘅，不過好耐咯喎，唔知睇邊個好耐最有事嚟㗎。好耐以前嘅嘢就以前個 slogan 都係咁叫嘅。而家個廣告係最新嘅。係啊，證明就係郭富城係做呢個咩禁毒大使好似話。喂 Hyperion 你點樣解釋呢個芬蘭係呢個全球最快樂嘅、最幸福嘅地方嘅指數最高咧？香港跌到61位喎，香港跌到80幾位，比大陸嘅61位仲要低喎。係咪芬蘭真係有芬蘭肉，所以先咁開心？咁瑞典都有瑞典肉喎。唔係，我哋都有呢啲肉㗎。係咯，喂，係咪？佢哋唔係淨係佢哋啊，我哋每個運動場都有。哇，咁啊真係好開心。學校都有㗎。哇，咁啊真係好開心。學校都有㗎，學校都有得焗身㗎。你出運完動咧，沖完涼。
跟住有佢開咗俾你開嚟焗身一齊嘅，全裸浸下，每一次玩完運動，男女一齊全裸冇浸下，咁啊冇分開嘅，咁啊令到咁啊梗係分開嘅，分開啦，分開係咁男仔樣就女仔你男仔一有男齊女同都令唔同另外㗎，咁樣兩個分開咗開心㗎，啦，佢分開咗嘅。平喂時男女但係你咁樣同族嗰個女應該係阿婆嚟嘅喎。咁樣都好舒服啊！跟住即係同有啲成班後生一齊浸都好玩啦，係咪？唔係好舒服㗎，你尤又其是想去日本啊！你你俾我咁講法，你點啊咁樣，你運完動咧，焗幾焗係係舒服嘅，係好彈嘅，係成個人正啊，成個人真係哇咁樣真係，所以佢咪幸福指數高咧而家。不過但係你因為有得浸睇個你睇個幸福指數高啫，不過你有冇睇飽下窮佢？你睇下佢哋幾多人係自殺嘅？全世界最多人自殺係咩邊個國家？係芬蘭啊！芬蘭有安樂死嘅咩？就係冇啊。佢分就因為啲人自殺死，剩低嗰啲唔係快樂哇！咯。淨係嗰啲人有哇！哇你咁樣俾你講到嘅啊，我唔知咁黑暗嘅，你真係好黑暗啊！真係呢個世界。太過分。啊！我唔知你好啊，就係啲人死咗，啲資源先分配得更好咯。即係 Fernal 嘅級數喎，應該死一不過講真，因為係開心嘅，全世界多數最開心嘅係北歐嘅，多北數都係歐啊嘛。北歐都係北都歐嘅。係，即係瑞典應該包埋啦。我哋都有埋份嘅，因為我哋比稅比得高㗎。瑞典應該高。誒，你知唔因為知？瑞典人有得去宜家家私，所以咪開心咯。唔係，我同我哋講點解我哋福利好啊嘛，我哋比稅比得高啊，醫生又睇到盡嘅。屌你英國夠英國都高比稅稅㗎啦，係唔見有不過你個 NHS 掂唔掂啊？咁而家唔掂啦，係咪啊？ NHS 你死，除非你死咗啦，或者有中風急症，如果唔係你都唔使指有醫生。啊！而家講呢樣嘢，而家係睇，通常嚟講都係佛系喎，即係你想好多時候你想揾到個醫生真係難過登天。唔係而家食下藥。講啊！而家講下呢樣嘢，講福利啊！就我而家前幾日就寄咗封信俾我，咩福利？係佢就話要幫我哦 check 個前熱線，因為屌你前熱線啦，線唔係全我視線啦啊！我係驗乜嘢喎？反而係咩大唔使錢㗎，佢係包埋㗎，俾我搶驗㗎。係50歲就50歲咯，係啊，寄個 kit 俾你咯，佢寄個係啊 kit 俾你，跟住你唔係睇醫生㗎，然之後寄翻出去。你睇醫生啊？你睇醫生？睇醫生㗎，咁你點樣驗啊？要好似篤後邊，由一嘢插梗係要到最入篤㗎啦，篤完後邊跟住又抽血咯。點咁有樣？咁正啊？你係啊，講清楚撩屎忽點樣驗㗎，前列腺係咪有女護士咁樣喺後邊篤？唔係啊，醫生嚟㗎，醫生咁點樣做啊？攞個鉗直隊啊？唔係手指啊。其實冇乜撚嘢啫。唉，我試過啦。其實佢摸咗啲乜嘢出嚟，我都係唔知。唔係啊，你前熱線嗰個有粒嘢嘅，軟熟就好似 OK，嗰個硬咧就唔好嘅。咁要喺後邊嗰度通櫃咁樣摸㗎。係啊，同你寫車底嘅差唔多。咁咪懟到好入咯。係啊，我試過一次就痛㗎咁又唔係痛，不唔舒服咯。我有一次我就我係唔知點樣傷咗有樣嘢，咁就佢摸埋跟住個醫生咧就驗埋個醫生咧就話要睇，嗰個醫生咧就女醫生嚟一下嘅，好喎。佢女醫生嚟嘅，好靚女嘅，除褲 check 好下有冇事個女醫生好過隻靚女嘅，跟住佢話都要 check 埋嘅喎，佢話我話都要 check 埋。跟住我叫佢喂，唔使 check 係咪？一定要嘅咩？佢話驗下唔係啊，一定要噶啦，快啲啦，剝褲啦！快啲，我驗下先。跟住我話仆街，咁個死靚女又要我做埋呢啲嘢，我真係興奮頂佢唔順啊！啊，用阿 K 撚嗰句咩失禁射精啊，一掂到個前列腺度，喂，咁又跟冇住。點啊？跟住咪跟住點佢咪側個手指落去咯，跟住好快啊，忍住，跟住我仲要瑞典國摸，跟住摸完，跟住就攞翻出嚟，OK，搞掂，跟住，唉，即刻就國歌啦！唉，我真係頂佢肺真係，唉，我整嗰次，跟住就，唉，我真係好怕真係，我真係未試過。係嘅，前列腺嘅嘢。咁點樣咩叫前列腺肥大啊？我點鬼知啊，我又唔係醫生。即係我真係好想知道點樣可以喺後邊可以摸到嗰個位，跟住仲要知道係硬定軟，真係好複雜。我複雜㗎，仲有係差唔多係啊，成個手指
去到篤㗎，去到篤個成個手指。哇！係啊，真係你諗下個手指差唔多係去到你個春袋嗰度喎。由你諗下幾入啦？由後邊攻翻上去。係啊，攻到去個差唔多春袋，差唔多到春袋嗰度啊，差唔多。你諗下，哇你諗下幾入啦？我屌你老味，真係俾人你個橫切面喎。係啊，真係但係有啲人差唔多係嗰套戲叫乜鬼名啊？咩啊？美女有罪。唔係啊，佢中意咗個女人咧，跟住原來係男人，Crying Game 啊，差唔多 Crying Game 啊，真係 crying game。真係 Crying Game 咁啊，真係。中意咗偽娘啊！唔怪之話嗰啲咩同性戀嗰啲話要咩去到前列腺特別興奮啦，即係玩到嚇篤到佢插到咁入啫嚇，唔係嚇死人。係好似聽人講話係撩嗰度係男人係中意嘅喎，跟住唔係有啲咩前列腺按摩嗰啲啊？係啊都有嘅。我成日以為係喺個春袋底嗰度摸嘅添，摸唔到啊！好似有個骨喺度啊，所以係啊，有嚿骨喺度啊，你呢個盤骨阻住啊，恥骨唔係呢個盤骨度阻住啊嘛，咁咪要長知識啊！唔係要碌你遲早知啊！你幾歲啊？你差唔多啦係咪？50歲呢度驗大腸啫喎，都係寄啲大便樣本俾佢就得嘅。我翻工嗰度好似有前列腺嗰啲宣傳單張，我都揾人去睇下先。喂，講真，睇咗佢啦，呢啲嘢。屌你食屌！唔係又或者好似話坊間嗰啲預防俾人前列腺癌咧，就要每個禮拜打次飛機咁樣。喂，咁我寧願食阿蕭生嗰啲韓國藥啦。我食阿老蕭嗰啲韓國藥。你要驗嘅，唔知會唔會有咧？呢啲好難講啊！俾人撩下屎忽啦，跟住唔使囉囉攣喺度諗啊！我哋應該要做個主持局咧，去暫時統計邊一個驗前列腺驗得最多次數嘅人。北總都試過，佢已經整過啦，驗親嗰時佢哋驗埋啦。但係你係咩嘛？你係暫時領先啊嘛？你2、3次啊嘛？冇，我唔知點同 3次申請呢個驗前列腺喎。不過你應該申請咗，我覺得你哋如果係嘅，我瑞典就唔使錢嘅，佢幫我驗就不過如果你哋都係又有靚女你喺英國嗰啲全部印度醫生或者嗰啲黑古勒特嘅肥婆咁樣，唔係啊，無端端整個山乜蝦人俾你撩你落屎忽可能，真係太恐怖啊！山乜蝦人你知邊個啦係咪啊？啲男人咩啊？男人成日都會遇到咩前列腺肥大問題。山乜蝦人你唔知邊個啊？山乜蝦人唔識啊？邊個？哇，好出名噶喎，女演員印度妹嚟噶。睇下先。好啊，呢個回應呢個大台嘅嘢就講到呢度。睇下先。回應咗好耐喎，都係啊，回應好耐啦。順便講埋嗰啲保健啊，同埋呢個好多你好奇怪嘅知識啊。咁講下我最近生活啦。我都停咗好多嘢啊。啲咩啊？呢個蟹釣鳩噏又攰得滯啦，次次咧講下嘢就會瞓着，嗰個就係我啦。因為你係做咗晨型人啊嘛。係啊，而家6點。我最近我都知啊。9點半啊瞓噶啦，6點幾啊起身要翻準備整早餐翻工。係啊，好早啊應該。喂，我6點半我都起身啦，我唔見我咁攰。如果我試過你真係有鬼佬性格啊！你都唔夠慣嘅，你係啊，你點啊？而家我係6點鐘已經要去到工作地點嗰度啦。喂，我都試過。我之前嗰份倉咧，係我翻咗8日咧，係6點半就喺嗰度咧。當啲人瞓緊覺嘅時候咧，我6點半已經翻到，啲人打晒卡入去咧，6點半已經做緊嘢噶啦。哇！跟住我做早更，跟住我係咁做咧，做完一大輪之後咧，望下隻錶，哇！而家先8點半，但係我已經做咗2個鐘嘢，都好攰啊！因為朝頭早係最多嘢做咧，即係要嗱臨做，趕起去啊嘛。係我嗰時冇分早間嘅，佢6點半開工，跟住中間有2個 break，跟住一直咧就做到3點15分咧，啲人咧就排隊準備收工嘅咁樣咯。咁咪嘆咯。我係唔嘆啊？我係做
3我都好早點收工，㗎，三3點幾啦。咁咪好你但係咪慘咯，夜翻到屋企。生活咯，你係變晨型人咯。係啊，咁你我就嗰度我就點樣？我就咪3點50分起身咯。唔係通常嚟講咩都係磨到最遲4點鐘一定要起身，跟住就咩話咁早可能起身？我有冇聽係錯？啊，因為可能整下咖啡啊，或者整少少嘢俾自己食你仲要啊。你6點鐘翻到嚟，你要好遠或或者如果路嘅咩？太時間太趕嘅話，可能連早餐都 skip 埋啊。咁跟住就4點45分咧就踩單車去到5點鐘咧就會某地點咧，跟住咧有個同事咧就會車我去呢度隔離區嘅一個地方啊，係一個啊，莎士比亞嘅家鄉咧，其中一個有個工業區咧，就喺嗰度翻工，就翻6點咁正。咁即係遠唔遠啊？好遠㗎車程。係好 Q 遠，因為哇！我最想兩份工我都可以踩單車咧，最多1個鐘頭咧就可以去到工作地點。但係呢份工咧，因為要翻太早咧，我係冇乜可能要踩，你黐冇乜可能踩線嘅，好到單車，危，因為一來好踩單車係危險喎， 37，同埋我計過咧，如果踩單車嘅話要踩37K 先可以去到工作地點，同埋我係黐線，同埋係唔 practical 啊。我試過踩16分鐘翻嗰個倉啊！佢有一日落雨落雪，我都覺得好辛苦啊，又凍我又係㗎。全身濕晒喎。係啊，我上一份工，我都雖然我1個鐘頭之內都可以踩到話1個鐘好翻公司，遠啊，唔得啊，唔但係得。嗰幾日係但係嗰翻工嘅時候咧，不時咧係落雨啊，落住雨，你冒住雨你都要踩單車翻你真係要，屋企。你真係嗰度揾啲近啲，不過你可能住得嗰啲偏離嗰啲郊鄉區或者嗰啲住宅區，郊鄉區有有時係咩鬼嘢工啊，大佬？雖然話係啊，真佢係。你見到嗰度好似有 Solita 咁樣，但係你覺得個 Solita 會請你咪咩？所以呢度啲人通常都揸車嘅，咁啊去工廠區咯。我就其實正常我係應該揸車嘅，但係我冇我到而家都仲未有車牌嘅。我咁即係我都我仲未有一個可以揸到私家車嘅車牌，咁即係我要我有車，學車咯。我有棍波車牌，但係我就而家冇車嘅，因為我而家日日都揸緊架郵差咪你起碼車咪得你出去。係咯，你起碼可以揾到郵差工啊嘛。我就應該連郵差工都揾唔到啦。係你都幾多又可以講下香港人你嘅郵差都工係點樣樣啊？冇啊，就係忙咯。最近都幾多香港人做喎。其實最忙係聖誕節同埋 Black Friday 嘅。聖誕節個天又早黑，跟住好似聖誕節之前嗰3個禮拜真係爆忙嘅。但係唔知點解嗰時又好有活力喎。即係雖然啲天氣凍啦，或者即係夜晚4點鐘嘅天黑啦，但係梗係用僅餘嘅微光，再加埋頭頂嗰盞燈咧，就係咁樣送貨啊、做啊，咁樣又好似又幾熱血喎。啊，反而而家就有啲叫做咩咧？係咪啲職業已經係過勞咗，係咪有啲職業勞損啊？即係左右手都有啲舉高都覺得攰，同埋就攰啊？唔係點講嗬？痛啊？即係蝕咗道氣啊！好似都我真係覺得份工就真係職業勞損啊，因為我要舉重嘢啊，係啊，舉小心。啲鐵餅啊，即係嗰啲 brake disc 啊，即係哇！汽車零件啊。我以前 brake 第 disc 你一知咩事啊？你知唔知 汽車嗰 brake 啲 disc 係咩碟嚟啊？ ，break disc 咪嗰即係啲鮑魚碟咯，嗰啲係啊，鉗啊，係嗰啲啊，嗰啲隨時剎車碟重到啊。一個鐵餅咁重嘅嗰啲。不過好似聽聞話最重都唔係呢樣嘢，好似仲有啲嘢仲更加重。屌我之電池都前係咩？幾重㗎，其實。我之前喺倫敦咪就係做嗰啲貨車電池咯，喺度搬嗰間廠，哦，電池係全部都係。最重嘅，差唔多。屌佢老味，佢唔係賣係咯，嗰啲私家車12伏喎，佢賣嗰啲唔知咩貨車嗰啲大拖頭啊、大貨車嗰啲電池，哇嗰啲好重到鬼死大個㗎。真係重到撲街，但係都舉到嘅。但係你真係用盡力咧，又唔係話下下都咁用力嘅，但係有啲就真係好重，有啲都 OK 嘅。不所過你以我當健身咯，去做做 gym 咁樣樣啊，喺度跟住舉嗰個鐵啊，嗰個 brake 我第 disc 二份咁樣樣，好似我第二份好似倉嘅有做 gym 嘅感覺。我第二份做倉嘅工咧，就唔係舉電池嘅，就做呢個嗰啲調味料啊，嗰啲一樽樽嗰萬字啲醬油嗰啲啊嘛，係一樽樽嗰啲粉啊，多數都係粉嚟嘅，咩胡椒未知粉啊，數啊。佢好多噶，佢唔知咧，佢
好多唔同嘅品種嘅，即係有印度人用嘅味啊，中國人用嘅味即係嗰啲啊，麥沙拿嗰啲係嘛？唔同嘅味嘅粉都有，一樽一樽嘅醬又有，咁喺嗰度抬咯，一箱一箱嗰啲，因為即係就係每一 pack 有可能有6個咁樣，佢有時要搭咗成10幾個先包咗一箱，跟住然後再包多幾箱啊，成一板貨俾人咯。咁即係喺度走粉啊嘛，嗰啲走粉。anyway 就做咗倉多咯，係啊，我都冇乜，會唔會有我 QC 測試啊？你嗰啲廠，即係嗰啲度下啲粉睇下 O 唔 OK 嘅。冇啦，其實都係做儲存多嘅，即係做我儲倉，即存，係個即係做倉個咯。工廠好似喺另一啲地方嚟嘅，通常。我係 咁 warehouse 啊，即係都係做咁 warehouse。仲有我啲朋友喺 MK 咧，Milton Keynes 係做啲乜春嘢咧？成班香港人嘅，好多香港人嘅請咗，越請越多。賣嗰啲T-shirt 啊，唔係 T-shirt 恤衫啊，即係全國咧會訂喺個網站度訂嗰啲恤衫咧，就由嗰度開始分貨嘅，咁係咁執貨，執，然後就包，跟住就俾人咯。呢度來來呢個唔係就類似我第一份工嗰啲 warehouse 嚟嘅係啊，呢度嚇。最不過會唔會多做埋 QC 啊？會唔會？唔會喎，啲 嗱，QC 係第二份工嚟嘅。因為 QC 就係嗰啲 warehouse 咧，佢其實佢可以發出啲新貨，亦都會收翻一啲人嘅退貨，啲顧客嘅退貨，然之後哦，係啊，收係啊，翻啲顧客嘅退貨之後就係英國好打開個啦，多包裝睇做嘅。下睇下 O 唔 OK，啲貨新唔新淨，然之後再包翻去當新貨咁賣出去。係啊，係啊，係啊，大佬英國啲唔係好多錢嘅咋，梗係用得就用噶啦。仲有英國物盡其用啦。係啊，最後咪就係我都識啲鬼佬，就附近啲街坊有啲做 F1 Formula 啲 engine 仔啊，有啲哦，做即係做整車嘅都有嘅，即係呢度好多唔係白領嘅工咯，即係你一離開倫敦，好多都係啲工程啊、藍倉啊、領咯，整嘢做係啊。藍領咯。喂，同其實都埋不過有啲 technology 嘅 lab 嘅，不過可能唔係我哋就好難揾到或者俾佢請到。誒，但係太過咩啦？係你講。我覺得冇乜所謂喺英國，其實做藍領又好，做白領又好，都係受人尊敬。所以同埋做藍領，因為最低工資都高過香港。其實我覺得做藍領又 OK。不過又真係即係好低，你可以咁樣講嘅，但係都你賺仲係英鎊，你賺英鎊最起碼你會覺得啊出去食嘢開始覺得冇咁貴係，啦，梗係啦。係嘛？但係因為你有收入，之前你但係係最洗初你入嚟腦盤啊嗰陣時，嘛。你係睇啲英鎊係會自動兌港唉，元，唔跟住你會覺緊要啦，得有啲嘢好唔個個抵。但係你自從你賺係咗呢個英鎊嘅最低工資之後咧，你12磅一個鐘咧，得你去出去食個飯大概即係如果平嗰啲12磅嘅話，你覺得啊係啊，一個一個鐘嘅十幾磅工資，好肉赤㗎。而你唔會再將佢視之為哇其實都貴100、102蚊港嘅，不過幣嘅大叫做有佬。收入頂住先。咁其實係咯。好多香港人都逐漸都適應咗㗎啦。頭嗰2、3年就多人呻嘅，但係後尾都發現，都係咁樣做咯。做完又有基本生活，你搞得掂但係啲，前提，搞得掂層但樓係啊，搞得掂啲交乜費物費咧，都之後都可以基本生活咯。你話可以成日去旅行嗰啲就唔得噶啦，儲錢就唔係話儲好多錢噶啦。不過你明明呢度始終就係低欲望啲嘅，咁變咗又好冇乜嘢似買嘛，大佬啊！變咗又好你唔係好似日似，本，雖你然個收入走去呢個便利啊店，你走去呢個便利店唔係好似走去日冇啊，本便利完全店咯，好唔會。多嘢會吸引到你買完嘅。全唔會亂買嘢，即係就算出街食都少，變咗係另一種生活咯，模式咯，即係可能揾得冇以前咁多，但係又使嘅，即係嗰個壓力感又好似冇咁大，要下下要使消費咁高，亦都冇乜嘢好消費。Anyway，總言之，呢兩年係感覺上係多咗香港人做藍領都冇問，即係都慣咗嘅，同埋個腦係。其實我就覺得辛苦嘅，都有壓力嘅，但係你叫做唔使點樣用腦，但係 anyway 都
都係咁樣生活住先嘅啫。大家都因為我知道係自助攞個 ILR，都有啲人而家住夠5年，我啲永居 friend 都攞咗個永居，有1、2個都搞得掂嘅。咁係咯，咁大家都係自助攞咗永居之後先再算啦。咁樣你諗得因為我太多冇。知道有啲，因為我知道有啲 case 咧，就係可能有啲人佢有能力可以喺英國做翻佢以前香港嗰份工啊，即係嗰啲白領嗰我大把都邊嘅工咧。有。但係就因為反而係因為現實上嘅問題，即係譬如話，因為喺香港有姐姐，但係嚟到英國係冇姐姐，係跟住啊，佢另一半就係做到死啊，全職做嘅時候咧，咁另外一半咧，屌晒即使係一個老鬼，男性咧，即使係一個男性，即使可以做翻白要領嘅工咧，湊仔，但係因為佢要接放學啊，佢啲仔比較細個，咁細個仔咧，翻學可以自己翻咧，放學都一定要有家長接噶嘛，個個都係咁咁佢就樣噶啦。接嗰個。咁就要，咁就因為咁就可以放棄白領嗰份工，情願就改為翻藍領，因為藍放棄咁領佢可以翻大鑊啊！早班，因為藍領可以翻早班啊，早班咧你咪就好似我咁樣晨咁早6點鐘翻工，跟住翻到2點半放工，咁你都仲可以接唉，總言之，仔放學。佢有基本嘅之前嘅老本儲定就會安心啲咯。呢個唉又或者移民又或者做移到財政自由啊，咩好財政自由、難啊，個個都係波叔財來自有啦，方。個個都波叔咩？個個喂，都混血肥仔的都真係要配伴喎，咩？真係喎！你因為去做多10年、10零年就到退休年齡嗰陣時候，都真係時候要諗下之後你諗冇要點算啊！喎？屌你嘥氣啦！你都諗唔到而家伊朗打仗搞到個世界立立亂㗎啦，啲油價又升，中國又隨時又唔知係啊，跟點，跟住所以都跟住坐飛機，咦貴咗嘅點解？因唉有得食，為附加費有得驗加咗價，前列腺啊，驗前列腺做做有得前列腺按摩就前列腺按做摩係咯。咗一年先講啦，我都唔我諗我知幾想諗我我諗我而家做去分呢份工咧，我諗可能都要揾定附近有冇啲咩按摩店嗰啲咧，可 K 能撚嗰啲，遲下都真係都需要阿 K 考埋按摩。試，阿如果唔 K 如果唔考埋係就試添，如果唔係按摩。就職業勞損喎，真呢兩間係遲公司有早。專人按摩喎，都幾好服。喂，前列我覺得腺幫人按摩，俾人打啊！你有冇搞錯？講埋呢啲嘢，係咩？俾人打哦。呢啲嘢我覺得唔隨時係唔係俾人告性騷擾啊！咪係咯，真係叫人哋喂，咩啊？我話 K 撚真係有人按摩啊！你話叫人哋幫你按摩個前列腺啊？我冇咁樣講，黐線㗎你。有，你好似想係嘛？想啫，未講得出口啊！我有時喺度諗，唉，其實就係離開香港咪轉冇辦法啦，即係被逼又好，自願又好，咪真係改變下人生，就係咪就係做呢啲嘢。馬死落地咪行咯，就係試咗，第二人生都咪亂咗。其實我開頭都唔慣嘅，講真，但係好似又過咗3年幾之後，又好似慢慢就真係適應多啲，適應多啲咁樣，又真係好似個感覺又冇以前咁辛苦嘅。講真就肯定唔使咁，我有時羨慕阿 K 撚咧，佢咪間公司又有培訓啊，又多晉升機會啊，咁佢又做得不知不覺做咗3年啊，都幾好啊咁樣。即係佢阿K以前都唔係做呢行噶啦，都係我 K 以前好似係剪片噶嘛，係啊，又剪片，而家就變咗而家都剪樹枝咯。變咗園藝家啊，或者係當然因為係辛苦同埋係家都金係值得嘅，尊敬嘅。但係就成個即係都幾唔同咯。咁你話如果我做到白領或者做香港嘅 remote 工，仲有錢收，咁我都當然制㗎啦。不過，唉，好似都應該脫離唔，冇乜可能啊！好似都脫離唔唔係啊，到以前嘅生活。唔係而家咁而經濟唔家就好啊，而家經濟唔好啊，應該係都越嚟啦。越難啊！你之後諗下 你匯豐都裁員啦，咁你之後 Yahoo 都裁員咯係啊冇㗎，Yahoo 都係啦。縮比噶啦，都係咯。所以唉，你點諗有時都到又可以咁係咯？唉做到一年得一年，當自己早啲習慣外國生活。因為我而家啲同事都係講英文，有時啲英文我開頭都唔同嘅口音我都聽唔明，後尾而家就好似聽多咗，容易答翻人咁咯。我呢個我要開始適應啦，呢個就因為係咯，嗰啲口音真係幾俾人聽，即係
啊，譬如話我有個西人同事見到我喺度重整緊嗰啲籠入邊嗰啲貨物咧，佢話佢問我係咪玩緊俄羅斯方塊，但我又唔係好聽得明佢嗰個咩 Tetris 係嘛？Tetris 啊，Patrick，係咯，類似嗰類咯。咁所以我第一時間我都未必即刻 get 到你佢個 get，咁然之後一齊喺度笑咁樣樣。大部分我都咁我都覺得爭係聽，少少㗎。大部分我都係聽六七成或者七成到，但係好多時都係來來去講嘅嘢，我估係差唔多，跟住你大約係估到某啲咩意思嘅都係。咁但係如果真係講錯嘅，佢會知我唔明咧，佢就會用啲淺白啲嘅語句講多次，咁我就會明多啲，就會答翻佢嘅。但係如果佢係純粹係同我講笑咁嘛，即係你都知道而家喂，即係翻到工見到啲西人同事互相喺度講笑我啲啊，嗰啲 small talk small 好 talk 啊，難㗎嗰，small talk 就啲嗰啲加埋啲英式幽默啊，咁 small talk 我唔識咁聽啊。如果佢真係好係咯。同我講，佢就住我嘅程度講就會好啲咯。但係就變咗，仲有一樣，如果佢講笑嘅話，就變咗蝕到套戲咁啊，有啲喂，冇咁好咁笑係咁噶咯。啦，我又冇乜喎，我又習慣喎，我又會對佢講翻中文咯。哦，竟然係咁咁啊！跟住最難係嗰啲 phrase 啊，嗰啲諺語啊，即係好似英文成語咁咧，無啦啦喺度佢同我講兩三個英文成語，哇！跟住我就企咗喺度，我就話 what's the meaning 啊？跟住我有時都唔係咁明，原來佢同我講緊成語，我後尾先知。譬如佢話有一哦，個咩 getting blood from the stone 啊，哇，係咪咁樣啊？即係即係鑽石取血嗰啲咧，以前紅十係啊係啊，哇！字會嗰啲廣告咧，就係話痛心點解你轉個石唔係？以前紅十字會有個硬照一廣告就聽係佢真係同一個人我咁樣講喎，喺個石嗰度轉石，諗住攞啲血出嚟，但係佢真係同我咁其實冇可能樣講咩啊！ ？It's just like 所以叫 getting the blood from the stone。哇！咁我大約估係咪成語咧？呢句似係成語咁，跟住係咪叫你捐血咧先至知道？Give 原來 blood 係佢有一句即係好似好難求咯，啲嘢亦都冇可能咁解咯。有一句啊，唔知乜乜咩 clapping on the wall 定係唔知咩？哇！聽到我聽完我都唔知講乜。後尾佢知我唔知，佢先解釋翻係咩意思大約，咁我先會好啲。咁你唔用電話 Google 佢，一哇，唔問 得 AI 㗎！嚇？喂，好唔我哋翻得工嗰陣時㗎！係好多時你唔可以用 smartphone 㗎。咪一來唔用得電話，二來你又要上網，三來你撳得滯嚟，人哋都講完，同埋好多時你溝通做嘢咧，我成日都擔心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其實點樣做到英軍同埋做到嗰啲軍隊啊、軍人啊或者警察咧？跟不過有嗰個人做到喎，真係個有個長官。英國人真係做到喎。個長官叫你譬如有個 order 同你講話嗱，你而家要做啲乜嘢？向前面開槍，跟住你就反而係你問翻個長官我聽唔清楚，係即係要開定係唔開啊？同埋用咩武器開？即係你會好打邊個方疑惑。位啊嗰啲係咧？係，佢可能講一啲好短嘅嘢，就你要即刻行動噶嘛，action 噶嘛。但係你因為你溝通不良咧。咁我老細，我究竟我又唔可以用 email 喎，我又唔可以上網去 Google Translate 喎。我可能我係 sniper 嚟嘅，望住前面個敵人，跟住個上司叫我開槍定唔開槍，跟住我誤會咗，就真係暈咗喺度嘅真係，所以好難做到軍人啊，即係好難做到嗰啲咩啊判斷即時性嗰啲工作咯，即係要好似啲 finance 啊財經嗰啲，我諗都要真係要好識英文先搞得掂。有人真係做到，不過好似係軍咁樂演奏嗰啲嚟喎。有叻人嘅都有。冇，係你習慣嘅啫。你呢好多嘢都成語成嗰啲，梗係唔識噶啦。不過你同人哋溝通得多，咁啊自自然然就識噶啦。喂，講新嘢，喂，點解你個瑞典嗰度有個哥德堡啊？係咪啊？哥登堡，哥登堡咧，喂，佢有個歌前歌後嘅，歌登堡。哥前哥後哥登堡，佢有個 Volvo 嘅 museum 嘅喂。我唔清楚啊，唔出奇啊，哦，因為 Volvo 係喺嗰度做噶嘛。哇，佢個 Volvo museum 有而家風喎，即係啲北歐嘅家私，即係北歐嘅裝修，跟住成個安全汽車展覽咁樣
啊，係咁賣 Volvo 嗰啲，我以為你都有去過添。冇啊，係啊，第二個城市，我梗係冇去啦。瑞典太大啦。如果揸車要成6個鐘頭先到啊。哇，係啊，如果就算去 Scotland 上你嗰度，係咪要幾個鐘㗎？喺邊度啊？即係由斯德哥爾摩嗰度，我譬如係啊，首都機場係啊。或者市中心，再上你嗰度，由市中心上你嗰度要幾耐㗎？市中心啊，搭車啊，當我租車揸車咯。揸車冇交通就15分鐘就到咯。哦，咁近啫咩？係啊，不過如果有你唔係交通，我哋仆街啦咁就。你唔係住勁北邊嘅咩？南啊，唔係北啊，南啊。反而哦，你上次話同阿北總去睇北極星唔係北極光嗰度先至帶佢去到老冇年咁北㗎。冇啊，我冇帶佢，佢自己去啊。哦，佢自己去。哦，你嗰笪地方就真係好撚北啦，好勁北。嗰度如果揸車就我估成日都唔得啊，要停一停過夜，跟住先反而要有揸到先揸到去啊，因為好遠㗎。斯德哥你南面嗰啲城市咧就近啲嘅，不過如果上到去北面咧，嗰度好少人住嘅，所以嗰啲城市咧係好疏㗎，仲係好遠嘅。斯德哥爾摩叫咩啊？英文 Stockmore 啊，唔係 Stockmore 叫咩 Stockhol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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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似係。嗯，哦，咁哥德堡有冇牛扒食㗎？應該冇啊！你講咩啊？哦，唔係，因為歌前歌後哥登堡啊！因為你覺得嗰度有間，因為土瓜灣係咪土瓜灣好似係有間哥登堡嘅餐廳，又喺香港，嗯哼，專係食就係有鋸牛扒、扒嘅鋸扒、鋸扒。哦，唔怪之我唔 get 你啦，我點知啊？呢舊式啲嘢扒房。歌前歌後哥登堡就係阿京一嘅節目嘅名啊，以前。係啊係，我聽過。唉，又話好似真係搞到咧，而家 Talk Only 同埋呢個台啲節目主持人咧，以前個個好似由後生，而家連阿北總仔都生埋啦，跟住仲要咩啊？佢要講保健嘅問題啦。成功移民台灣係啊，跟住有一集好笑，即係咧，跟住啲網友喺度話已經變咗嗰啲咩啊保健台啊，變咗嗰啲老人台咩廢老巡迴咁樣講啊，點喂，樣可以咁係令到身體啦，好大佬個個上咗年紀啦，而家差唔多。啊？但係好似又真係不知不覺變咗個台咧，講少咗 IT 啦，一來不嬲都冇講嘅，不嬲都冇。嗱，政治就過咗高峰期啦，都冇乜，即係都唔講啦。喺香港亦都冇乜嘢好，冇乜嘢好講啦。已經去到，已經大家都知發生咩事，自己睇新聞啦。講真，我覺得你係最好就係冇講政治，因為我真係冇啦。因為我冇興趣，仲有我唔想知，所以但係咧就覺得就而家講翻普變咗通嘢就好老人台，啲咯。唔係，但係就變咗嗰啲保健台啊，係啊，保健台。邊有保養佢都唔生啊，養生啊。咩要食啲乜嘢藥啊？都唔係好多啫，係咪啊？係啊，我而家都係食呢個維他命 B 同埋維他命 D 同埋仲有食埋鎂添喎。係啊，而家要食貴嘢啊，幾千蚊咩 M&M 啊，食到你我唔係食 M&M 啊，但係就食到你我覺癲啊得優華地M&M 識食見糖嚟喎，朱古力嚟嘅喎。唔係 M&M 係 NMN。不過我知咩嚟嘅，但係我覺得優雅地老去都係一個選項嚟我話俾老嘅。佢，唉，係啊，不所以過我都有食啲鎂咁解咯，即係嗰啲 magnesium。magnesium 食嘅係好嘅，對骨係好嘢嚟節啊成㗎，對骨好嘢嚟節成㗎。嗰啲好嘅，仲食到好有你吸收啲營養容易啲啊。係咯，上咗年紀就差唔多係要食。就因為聽到係好嘢嚟啊，所以我都有食咯。入邊即係你又唔使食除即係食咗維他少少。命 D 同維他命 D 之外，我就食好似375個 milligram 啊，每日。呢個正常啊，正常份量啊，呢個舊時食250就好似冇乜反應，冇乜嘢咁樣，跟住冇乜反應。冇乜反應。
唔係都正常。 375嗰個都係嗰個比較普遍嘅份量嚟嘅，嗰個通常我買嗰啲係一日食2粒嗰啲嚟嘅，嗯哼，咁好幾多個快食晒 milligram 㗎。啊？幾多 milligram 咋？一粒？ milligram 唔係佢兩粒 tablet 咁解啫嘛，2粒藥丸啫嘛。喂，2粒藥丸咁你幾多 magnesium 入邊啫？佢可以就整到好似咪大餅咁大， 375不過佢可能好少藥成分喺度㗎。係一粒一細粒嘅咋，即係佢唔係好似白鳳丸咁大啦。咁唔係你一粒咁，你都有佢，你要知成分係幾375mg 咯， 375啊？兩粒就有呢個375mg 嘅份量咯。 2粒啊，咁就差唔多咯，OK 啦，咁就係咯，呢咪就係你一定要睇㗎，普遍嘅份量咯。我舊時咪哇咁平嘅，買咗翻嚟，跟住我老婆先同我講，你有冇搞錯啊？你買呢個梗係平啦，不過咧，佢份量都少份嘅，量少，份量太細。係啦，不過我老婆咁咪平啲咯。我老婆咧話研究翻咧，轉頭話食即係嗰啲supplement咧，曾經有一輪啲人咪好瘋狂咁樣買，同埋係咁食唔同嘅 supplement 嘅。咁但係其實原來你食得太多咧，你雖然你有其他啲嘢補充啦，但係原來你如果用中醫嘅角度睇咧，其實係會慢性傷肝嘅，因為你食啲藥咧係原來係要個肝臟咧係會有損耗。你要小心啲，你唔所以又唔可以話食得太多咯，即我係尤其是鬼佬就你如果你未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唔好突然之間食某一種多係咗或者過你量。有啲係食得多又唔係幾好，大部分嗰啲咧就唔會話有毒咧，對身體唔好嘅。不但係咧，如果你食得多咧，就屙翻出嚟咯，即係冇效咯，冇用啊，因為你個身體吸收唔到啊，所以屌就阿 K 撚嗰次咪咩男人最痛啦，話咩食嗰啲咩 magnesium，跟住佢又飲唔知咩咖啡啊，我都跟住變咗啲石啊，要屙翻出嚟啊，大佬腎幾石嗰哦幾腎石我都試過有腎石啦，幾大鑊啊！冇咁又唉，所以而家你咪30都係夜歲晚食咯。 30歲係差唔多噶啦，一係佢就係都係夜晚食佢本來冇嘅，就係但係日頭飲咖啡咯。佢本來冇嘅，就係唔知食咗嗰隻藥，食咗嗰個 magnesium 定係唔知咩，跟住冇應該冇 calcium 關冇。calcium 係鈣咋，係有鈣，不過你食即係係你唔可以講，唔係你知唔知呢啲嘢唔係話你一食咗就即刻有石㗎，因為你過咗咁梗唔會因為咧賢者你之石。因為嗰啲石你不嬲咧係積埋，啊跟住過咗咁差唔神多者之石入邊嘅，過咗咁上下，神者譬如30至到40歲嗰時咧，咁就大部分個人都係會有個腎石同埋膽石。就係有，不過唔係好大，就唔會有事嘅。又要膽石揾個姑娘，又要揾個姑娘驗一驗。跟住就個膽石咧，多數係一粒一兩粒嘅，腎石咧就有少少。不過所以你就差唔多30歲、40歲嗰時要小心啲咯，就睇住你食乜嘢咯。因為嗰時個嚿石咧就差唔多幾大下噶啦。如果你仲係食得唔睇住嚟食嗰啲嘢，咁就可能會生得大啲，跟住咪會痛咯。而家變晒呢個咩啊？老人台佢都係點解我哋啲年紀即係2019之後好似加速咗咧？咁變得咁老，變得咁快啊！大佬，2007年前啦，已經你諗下，已經7年前，但係7年前啦，差唔多100毛阿煲同埋陳強都要搞個會80出嚟，就係為咗因為佢嘅受眾即係好似話咁都40-50歲咁樣樣，所以就要開始要討論下一啲養生啊，試當真都冇咗啦，係啦，咩係咯，剩翻香城影畫，混血肥仔啲背叛啊 ，BBO 都冇埋啦，呢個 Tony 都變咗老人台。阿霞跟住出名喎。阿霞邊個阿霞？香城阿霞你冇聽過？你有冇睇下香城影畫㗎？我睇完唔記得啲名嘅。咁跟住我哋以前我老婆中意睇喎，最勁係我老婆都中意睇香城影畫喎。我哋嗰時介紹佢去睇喎。
搞到要睇下 K 撚嗰啲boom 嗰啲回憶節目啊，即係嗰啲精華片段啊而家係，boom 都冇啦。跟住再早期啲嗨爆特工啊，哇，好派耐 Perrin 有冇咯喎！聽啊？嗰時好好聽喎，真係。嗨爆特工幾好睇，喂，講真，嗨爆特工好過 Boom 嗰啲嘢。係啊，仲要聽到雀仔瞓添啊，聽到有雀聲，聽到瞓着覺嘅聲，聽到清晨有雀聲，唉，啲美好嘅年代好似咧，我唔知點解覺得而家香港唔知係咪因為真係冇晒活力同禁聲，唉，真係咩都好似冇晒嘢聽，冇嘢咩啊？睇，咪有郭富城聽我講啦。屌你！娛樂嘢都電影都少，你啲電影都係咁投訴啊！主要係夜王啊。夜王收過億又點啊？跟住冇晒。有冇睇夜王啊？加拿大冇，唔係加拿大最近已經有嘅，追得貼。英國同加拿大多香港人啊嘛，咁係咪發行到咯？瑞典好難發行有夜王喎，大佬。夜王乜鬼嘢啊？我都唔知講咩。啊，呢啲都係呢啲佢哋都係唔知啊，因為黃子華同埋黃子華男主演嘅大台咪有講賀歲劇葵芳，我係葵芳咁樣。唔知我唔知方明講咩。19歲半係 trailer 啦。咦，咁樣有時4捨5入就19歲。阿 Perrin 有時佢哋講嗰啲電影，你咪唔知乜嘢嚟咯。梗係唔知啦，好似佢講翻而家嗰套咩電影係講翻係舊時嗰個劇集叫乜鬼？再見 UFO 有華富村係咪？唔係啊，第二個嗰個咩啊？金多寶唔係富貴逼人。唔係，佢哋而家做咗個電影係舊時 TVB 嘅劇集嚟嘅。尋秦記。我都唔記得咗，係我唔知有冇睇過，我真係冇乜印象咁嘅。你可以 YouTube 睇翻喎，佢擺晒上 TVB 擺晒上去。係講咩㗎？你講個古仔，可能我認得啊。唔係，可能唔係佢年代啊，落翻去由現代翻去呢個秦朝，跟住想係見到秦始皇登基嘅，但係陰差陽錯就唔覺意，好似懟冧咗個秦始皇，跟住揾咗個假嘅人。唔係懟冧咗，係佢去到發現秦始皇嗰個嬴政已經死咗啊！已經死咗啦，佢就揾咗另一個人，即係揾就扶持佢，就訓練佢，希望佢成為秦始皇咁咯。哦，咁啊唔認得，好似冇啊咁就。唉，算。喂，咁但係你以前細個係咪真係會睇？因為你始終唔喺香港啦，你會睇 TVB 嗰啲錄影帶嘅，你真係租嗰啲錄影帶嗰啲，真係。有冇租《尋秦記》先嗰陣時候？冇啊。有冇睇大？幾年前啊？幾時開嘅《尋秦記》？2003年好似係2003年。2003年嗰陣時候科網哦，咁我明白啦。冇幾耐。2003我嗰時開始大個啦，就冇睇啦，冇咁睇咁多有冇睇？咁你以前係咪有冇睇劉德華嗰套《神雕俠侶》嗰啲啊？有，梗係有啦。喂，咁係咪租帶嘅？係咪好似富貴逼人咁樣喺加拿大要租啲京華春夢嘅錄影帶嘅？哦，真係喎，呢啲歐陽靖嗰啲 friend 嚟喎。我細個都睇 TVB 帶，中文點解最中意睇咯？我細個嗰時，係真係睇。真係呢啲年代喎，真係會睇梁朝偉嗰啲喎。唔係點解我而家仲睇翻你哋俾我睇嗰個香港81，而家睇到香港82。哦，我睇到香港82，終於過咗一年。有排睇。我有排睇到香港86，終於過咗一年啦。香港87喎，有冇去香港87啊？唔清楚，我都唔記得咗睇咗幾耐。香港86就完咗，跟住城。你喺邊度睇香港81啦？租碟啊？舊時？都話都唔係YouTube咯，唔係而家邊個啊？阿班文俾我睇嗰個 YouTube 嗰個 TVB 嗰個 channel 啊嘛。哦，係啊係係。香港卡式啊，所以我又放翻出嚟啊。哦，好啊好啊好。你睇到好多劇集，成班我都費事睇，我冇睇啊，就睇咗香港。大咗又冇乜想睇。唔係啊，呢唔係太多嘢睇啊，跟住 Netflix 唔係就係咯，唔知邊就睇邊樣嘅好。左撇子女孩到而家我仲未睇。好睇喎，左撇子女孩 OK 喎。係跟住仲有。喂，有冇陳松記喺度啊？我都唔清楚啊。有 YouTube 有啊。咪就係 TVB 咪就係將成個尋秦記放咗上去 YouTube 俾大家睇咯。
你俾個 link 我睇下睇下，哦，我應該係我冇睇嘅，因為講緊 YouTube 係因為海外華人可以透過YouTube 去睇《尋秦記》，咁如果香港嘅話就買 TV Super 都有得睇嘅，同埋喺農曆年嘅期間咧，翡翠台就係深夜重播係啊，添喎。深夜都有播，我見到係。跟住話古天樂同馬宣萱咪就係喺佢做第3、4集嗰陣時候咧，佢同步開 live 去同大家網民一齊去睇係啊，我《尋反而唔秦記》咯。知喎。而家好興咁樣喎，戀愛等高線咁樣喎，而家即係同步開 live 睇喎，而家好興。係咯，不過佢開 live 係佢唔係開足2個鐘嘅，因為始終年紀大咗都可能都要早啲瞓。哇，下邊有人仲有咩特別嘢講啊？係咁耐冇喺蟹釣哥。我睇到不過係佢 HiFi 嗰啲嘢咯，不過你哋有冇興趣？想揾大賓州星，屌鬧星佢都唔喺度，屌鬧星又明牌有缺席咯。不過你哋都有搞 HiFi 係咪啊？19 Ken 你有冇搞啊？HiFi 你都有啊？而家仲搞咩 HiFi 撚啊？而家我屋企連筆膠碟都冇啊！冇錢啊！冇，我就係反而我最近買咗而家家私呢個最平嘅呢個嗰個喇叭喎，嗰個喇叭係叫做咩啊？Cosip 啊 Cosip 呢個咧 Cosip 咁嗰個平咧，平在係因為較早前好似唔知 CES 咧，佢而家家私有展出呢個喇叭咧，跟住啲科技網站咧就覺得呢個性價比特別高啊，所以咧我上一次去而家家私嘅時候咧，我見到咦英國有喎，咪買翻嚟咧5磅㗎。你睇仲有一樣係而家家私藍牙個藍牙喇叭嚟喎。係啊，如果你想仲平啲嗰啲嘢咧，咁就有USB-C 嗰啲線咧，都係好平嘅，平到平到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叉電啦，嗰啲 Allen 嗰啲江湖傳聞其實係 Allen 嘅哦，係啊，係嗰啲電啊，係嗰啲電池，仲有嗰個佢 USB 叉電嗰個65個 W 嗰個都好平嘅，都係 OK 嘅嗰啲嘢，即係全部 USB 啊叉電嗰啲嘢，佢都係好嘅，佢都唔即係梗係唔係最好噶啦。不過如果係淨係叉電嘅，如果用條線叉電 OK 咯。黐撚先，差唔多黐撚先。冇，點解我睇咗 HiFi 我係自己冇錢，咁我周圍睇點樣 upgrade 我自己 HiFi 啦，因為我咁就睇下啲大陸嘢，我諗住漫步者跟住我睇咗大陸嗰啲嘢，跟住見到就一開頭我都唔騷佢噶啦，嗰啲聲人嘢梗係唔得噶啦。不過而家聽人哋睇，喂，而家人哋啲鬼佬都話佢靚喎，話嗰啲音正喎。大陸嗰啲而家啲膽機全部都大陸出㗎嘛。係啊，佢 amplify 嗰啲嘢，咁我睇咗，跟住原來幾隻牌子喺大陸咧，喺阿里巴巴有得買嘅，就係嗰個叫 Foxy， 一個就第二個叫 Aiyama， 唔係 Aiyama， 佢整個日本名喺度，嗰啲機咧就。哇！真係好鬼死平，仲有係個音係好好嘅。我朋友就買咗翻屋企，就係呢個 weekend 咧就諗住試聽嘅。跟住我問佢覺得點？佢話未得啊，我要聽咗夠先，我先講俾你聽。不過真係嗰啲佢 watt 數好鬼死高嘅喎，跟住又咁鬼死平，真係有啲嘢我都唔係幾信嘅，不過。聽人講就個音咁好，就試下咯。仲有原來有樣嘢新嘅 Class A 啊，係咪 Class A 嘢嚟噶？唔係 Class D 嚟噶。Class A 邊有我都好 Class A 邊有咁平啊？梗係 Class D 啦，仲有慳電嘅。喂，講真，你真係冇錢聽，啲電貴到爆啊！而家喂，如果真係嗰啲音 Class D 係音咁好嘅，喂，你玩 Class A 嚟做乜鬼啫？
啊，咁係咪先啊係啊，啲人又嘥電又熱，純係咪先？純電嘅感覺，watt 你數大，你個去 watt 到數高去到咁盡，如果 Class D 又係咁多咁高 watt 數又咁好又慳電嘅，咁你要唔使搞啦。而家舊時個人都話要用 Class A，而家就去到差唔多 Class D 都 OK 而家。不過我覺用得住得而家係幾好玩嘅。而家有一樣嘢係好玩咗，就係嗰個唔係 amplify 反而少人買，係嗰個黑膠碟咧。因為啲廠咧，Sony 嗰啲咧出翻嗰啲咩黑膠機啊、黑膠碟機啊，咁所以又變咗又真係幾好玩嘅。而同埋啲新世代又中意玩翻啲卡式帶同埋啲黑膠碟，因為佢哋覺得好靚啊、得意啊。喂，而佢哋個年代 MP3 年代冇晒呢啲嘢，黑係啊，黑膠碟我都明正如啊，菲林機啫嘛。菲林你都係即係我都明，不過卡式帶有冇搞錯？其實帶都有人興奮，喂，係啊，卡式帶個音好差嘅喎，真係你攞嚟做乜鬼啊？真係真係唔知點解。啊！我又唔明啊。嗱，黑膠真係有音。如果你幾好同聽嘅，我特登就我買咗好耐，我冇聽過，跟住就開始就玩 amplify 咁就揾翻我 Die Straight 嗰個黑膠碟，就喺好搞笑嘅。嗰個黑膠碟咧，我喺嗰啲買餸嗰啲鋪頭買，叫咩啊？啲超市啊，超市賣黑膠碟，你信唔信啊？好平嘅，喺 Aldi 嗰度買黑膠碟，係啊，差唔多咁樣。跟住我擺咗喺度，跟住又 Die Straight，跟住係嗰重黑膠碟嚟，180個 gram 嗰啲嚟喎，仲有 Die Straight 又咁平啊！唉，屌你老味，攞嚟啊，橫掂都咁平，買咗嚟聽，跟住聽落，哇，個音咁鬼死靚嘅，跟住聽完，跟住又我有啲有 digital 噶嘛，我有啲係用電腦聽咗，跟住發覺哇唔係真係喎，原來係個黑膠碟個音真係好啲喎，係清啲喎，多啲嘢喺度喎。係啊，多啲係多啲資訊喎，咯，係多啲嘢喎，真係我以為冇嘅添。犀利啲，有聽得到嘅。如果你不過你部 M 靚咯，最衰你喇叭靚，最衰我個針就唔係幾好啊，就佢成日嗶嗶啵啵聲，你知啦，有嗰啲聲喺度。炒豆嗰啲啊，咦，我都係咩要換個針啊！我要，我都係嗰隻咩 OX 咩 Oxford 針啊，嗰隻叫咩 OX 咩 Autophone 我都係嗰隻丹麥嘅，針喎，丹麥不過係最入門嗰隻。而家就我而家想買嗰個叫 Nagaoka，就係 M110啊，係咪叫做？唔知日本叫咩？呢啲就唔識啦，呢啲。呢個喺日本嚟嘅，嗰個係佢就係日本仔咧最中意用咧，就係用呢個針就俾我呢個唱碟機嘅。我有個 Technics SL 1200啊嘛。係咪講嗰啲咩銀線有幾多，銅線有幾多㗎？真係唔識。邊度啊？即係個唱針頭，即係有幾多 percent 係銀，幾多 percent 係銅咁嗰啲。哦，唔係，佢呢啲，唉，嗰啲我冇咁講究啊。不過呢個係我睇下點樣幾時買啦，都喂真係好鬼死貴啊！我嗰啲針都冇咁貴，不過而家聽，而家嗰啲針咧去到有啲成幾萬蚊都有，成10萬蚊都有，我又唔會買嗰啲啦。咁就黐線啊，3000至2皮嘢仲貴過部機。喂，嗰啲我嗰個針講晒係 Autophone，好似賣咗600幾蚊咋。不過而家就聽人講就靚啲嗰啲咧就2000蚊嘅，2000蚊都少少肉痛噶。講真就你冇理由，你唔係揸法拉利，但係你換條 F1 Formula 嘅賽車胎噶嘛？你揸架前7大換隻最頂級嘅胎。佢唔係咁啦，咁我唱碟機係算最靚嘅。我係買嗰時係靚嘅，係出而家仲有。你聽過未？法拉利嘅級數 SL1200，你未聽過啊？最出名舊時咧就係啲 DJ 中意用噶嘛，同埋嗰啲收音機台都係多數用佢嘅。
你講 network 卡咩3C905我就聽過，你講着相機我唔記得。仲有一樣嘢就我而家發覺咗咧，你而家買嗰啲 D class 嗰啲機咧，嗰啲 amplifier 咧，跟住而家發覺有樣嘢就係旺角係好興用嘅，我都未聽過，而家就先開始用，就係換咗個 chip 咧喺個機度嘅，一係就喺個佢又整到個音咧，可以學到佢咧，就直情係好似膽機咁靚嘅。有唔同嘅 chip 咧，就可以換咗佢，整到音咧就有啲整到佢音啊，差唔多去做個膽機啦，跟住有啲學到係好貴嗰啲 Macintosh 嗰啲機啦。不過嗰個 chip 咧就唔好貴嘅啫，幾百蚊又有啲去到成千人嘅。不過你換咗佢個音咧就差唔多係好似到係你嗰啲機咧係買到成幾萬蚊嗰個，喂，淨係換個 chip 啫喎。咁勁？我咪試咗，而家就買咗一個就係叫做Burson V5i，就係不過真係音係清楚喎，係有多啲立體嗰啲音喎。我都覺得好奇怪，真係冇搞錯，換咗個 chip 啫喎，換咗個 chip 啫喎，咁就喺旺角唔知佢叫乜鬼名，我唔記得咗啊！佢係專門係即係咧如果你有膽機就換膽噶嘛，呢度就呢啲咧就唔係換膽嘅，就換個 chip 嘅，就差唔多去換膽咁就整到唔同音。咁佢啲解碼，佢啲讀同埋啲解碼係佢有自己嘅解碼方式唔同咯。一開頭就我覺得少少假地嘅，你冇搞錯，你咁樣係假噶啦，唔係真噶啦。不但原來咧，點解有啲 chip 造成咧？因為全部細嗰啲機咧，舊時你 mixer 啊，譬如你 keyboard 啊，即係鋼琴嗰啲咧，你唔可以，你冇嗰啲 amplifier 啊，整唔到入去咁大啊，你整唔到音咁大聲咧，就要焗住你要用個 chip 擺咗喺個 mixer 度啊，就擴音擴得大啲嘛。所以佢舊時就係用呢啲 chip 咧，係愛嚟幫你擴音，就擴到係靚嘅，就唔會有冇咁差嘅。不但係咧係全靠個 chip 整嘅。咁就最出名嗰個係 NE5532，所以咧呢個音咧 NE5532咧，差唔多係由80年代至到90年代，差唔多2000年啦，全部嗰唱碟嗰音咧係一模一樣嘅。都係全靠呢個 chip 嗰個係整到個咁嘅音嘅，所以如果啲人話咧，一定要係 A class 擴音機先靚音嘅，不過你好難講，因為全部佢錄音嗰啲碟啊成啊都係用呢個 chip 嘅，多數係用過成幾次嘅先，係用得好多嘅，所以你話係假嘅音，你真係唔可以咁講咯。幾好玩嘅。原來係旺角嗰啲人咧就好中意玩呢啲嘢嘅，仲有幾百蚊就可以 upgrade 架機，就我覺得幾貴。平玩換 chip。最搞笑就係原來我個 DAC 咧，即係我 DAC 嘅，係我有咗成我估差唔多20年啦，我成日冇用噶啦，我冇理佢啦，擺咗喺度，跟住冇用過。跟住俾我抄到原來咧可以換個 chip 嘅，我唔知道原來呢個我嗰架機咧係換到嘅。跟住我拆開嚟睇，跟住真係可以換嘅，因為平時咧嗰啲 chip 咧係焊實咗嘅。係啊。跟住而家佢，不過呢個就唔係焊實咗，佢焊咗個 socket 俾你啊，個插蘇插落去嘅，所以又可以掹出嚟，又插翻。換第二個，跟住又插第二個，即係你換 CPU 咁樣啊？明唔明啊？我知，Digital係咁樣換啊，咁樣可以換咯。
Digital Analog Converter 係啊， DAC，跟住就我而家就猛咁睇嗰啲嘢，我而家真係。我真係佢真係好玩喎，真係玩你個玩到 DAC 可能都會，你有冇啊？你嗰啲你個 DAC 係咩嚟㗎？我啲 DAC 咪已經大陸牌子啊，大陸牌子就係有嘅喎，多數都係換得嘅喎。可以 play 到去咩192嗰啲 bit 㗎，跟住仲要 play 晒嗰啲咩 DSD format 啊，邊隻牌子嚟㗎？唔就咁叫着靈啊嘛，着靈 JERLINK 着靈好低能嘅啫。唔係我喎， send 全部大陸機多數嗰啲係可以換得嘅喎。你 check 下好喎，如果 check 到 upgrade 又唔係好貴，你買幾百蚊咁樣整到個音效係靚啲嘅喎。好，哇！講真，呢啲 upgrade 好過你換線啦，換線呃人錢嘅。講真就搵笨啊，啲幾千係啊，啲咩你啲黐線嗰啲咩電線幾萬幾蚊嘅話乜乜咁都哇！哎呀，清咗啊成咁啊，邊有分別啊？我真係聽唔到啊！講真就，所以咁啲人玩到換嗰啲叫咩 fuse 添啊，唉，嗰啲玩到癲晒，根本就又話聽唔咩到。又話咩三腳頭同咩美式頭英式頭咁插你頭，講真，你聽唔聽到分別咧？我真係好難，真係除非你嗰部係法拉利嘅級數，個聽喇叭唔到問題㗎，冇㗎啊，啦，根本就係你自己幻覺幻唔到嘅話，啊係啊，好似嗰啲高音好似又係清啲喎，乜，跟住如果係 blind test，我估你大部分人都聽唔到嘅啦。屌你 buy test，我而家唔使啦，我老啦，我都乜都聽唔到啊！我都差唔我諗多。咁我可能你幾時執晒成部機？即係幾時可以試到？同埋你個 friend 幾時又試到？佢而家試緊嘅，我已經換咗啦。我舊時係原來我架機本身係用嗰個 NE532嘅，我而家換咗個係 Burson 嗰個 V5i 咯，跟住就係真係個聲音真係有分別嘅，係靚啲嘅，真係我等你真係唔係等你之後同你講笑，嘅好過換電線，換啲線真係，我覺得係呃人錢嘅。等你之後嘅報告啊！我有個叫 JUELING，JULING 啊，普通話你白人你寫 JULING 你寫個 chat 嘅，我 Juling 嘅，寫 J 喺個啊 chat 度你寫俾我得唔得啊？喺 Discord 都係啊。我可能要 JULING 等LD 下一次再出呢個黑膠碟機嘅時候，先至再睇下有冇興趣買。你睇下冇二手啲嘢，你可以買到可能執到靚嘅添咯。你而家哇！你買新嘢點都係冇咁好喎。你買我 LD 啊，我覺得 LD 超市啊，咁我買黑膠碟都喺超市買啦。係啊，喂，你係因為又話寫個名出嚟咧，仲未因為寫嘅？因為據聞啊何韻詩咧嚟緊4月出呢個大碟咧，係會出呢個黑膠碟同埋 cassette 帶，所以就真係一個復復古嘅情況咯，係啊，所以都幾有趣，所以我諗下啊，不過我諗如果買咗黑膠碟，我都唔知擺喺邊。應該冇啊！你而家住咗大啲啦，係咪啊？好過香港啦，係咪？係係啊，咁咪係咯。不過，唉，我又唔知個喇叭擺喺邊，亦都冇乜幾好可以聽到，即係算嗰個，啦，Apple 因為 HomePod 算啦，就算黑膠碟，可能最終我都係要戴耳機聽。係啊，咁啊冇耳機咪仲搞好，耳機咪平啲咯。嚇如果你係 HiFi 撚嘅，玩耳機真係好平，真係。因為如果你買個耳機 amplify，千零蚊，千零蚊都唔使，你應該可以買到個靚噶啦。跟住如果你想買個好啲嘅耳筒嘅，睇你買邊隻牌子啦。好似阿屌那星佢中意 Grado，係美國嘅，佢嗰啲就600蚊至到800蚊你買到，嗰時就差唔多係 top 噶啦。
如果你買耳筒機有線嗰啲，唔係無線嗰啲喎，係有線嗰啲，譬如你買 Sennheiser，如果你買2000蚊嗰啲，哇，已經真係靚到，如果你買正式喇叭 Hi-Fi 嗰啲嘢係講到係差唔多要起碼都3-4萬蚊啦最少，所以就耳筒就好平㗎你買嘅。耳筒機你可以買平，買大陸嘢喎，Hi-Fi Man 喎係快命， ，Hi-Fi Man 啊， Hi-Fi 真係 Man 好老土個名，真係哇咁好似 cheap，不過人哋留鬼意下先佬都中意佢啊，人哋鬼佬都話佢好嘢啊。令我諗起最近 Apple 又出咗呢個 App 係咯咩，AirPod Max 2喎， Apple Max 屌你2嗰啲嘢唔好聽啊，無線嘅我都想買點喎，無好型線嗰啲點嗰啲音都唔同嘅，有線嗰啲有我就麻線麻地啦。有線先係靚音噶嘛。如果你係聽係靚嘢就梗係有係要追求個線㗎啦。款啊嘛，你追求個款就嚟乜鬼啊？行出街型啊，哦，係啊，而家可能英國咧，其實大頭大色嘅耳機都 OK 㗎，加入呢個都唔少人戴嘅。 Spotify 嘅 YouTube 唔係 Spotify 嘅無廣告音樂啊，但係我而家有廣告音樂，我本來係冇廣告嘅，1年前我 cut 咗啦，變咗有廣告音樂，我最近都 cut 咗 ChatGPT 嘅屌你付費， cut 得就 cut 啦，而家啲嘢 cut 啦，乜都係啊 cut，，因為經濟唔好啊，屌你 J 都 cut 啊！唔係嘛？咁啊冇得追啊邊個咯？唉，下次喂咁講定，下次幾時有最新一集再嚟錄音嘅隔蟹腳一個星收期咯，即係係啦，唔好隔咁耐啦，兩係啦。冇咁人哋嗰啲Tony 啲老嘢台都可以個個禮拜做啦，我哋要不過係撐氣。佢冇可能再做翻到凌晨3-4點咁樣。喂，同埋聯絡翻係冇做唔到啊，同埋聯絡翻啊邊個失蹤人士，屌那星屌那星係啊，我好懷念你啊！我又明大懷疑非洲佢可能嚟傾下咩？我懷疑佢可能成晚淨係睇 Delta Force 睇到攰晒，冇我氣力啊。懷疑佢，我懷疑佢打牌嗰度輸俾班文嗰次太勁，係咪嗰次佢冇份嘅喎？冇份啊，就係我哋輸啊！哇，係真係玩到真係冇晒 feeling 啊！成日俾阿媽咪贏鬼晒。Good Friday 之我後，下次復活節下前次可 Good 能係第 Friday 啲人後，耶穌復活中間嗰日就有蟹鳥鳩噏嘅錄音咯。一係打牌啊，我哋你咁唔尊重呢個 Good Friday 㗎？你打牌打牌你係喎，罪過。啊！你唔係啊信教信得咁咩嘅咩吓？唔係㗎，喂，我見喺英國，我要點樣投入？我考完呢個 UK Live Test 之後，就投入呢個聖 Patrick Day 有健力士啦，聖 Andrew Day 又唔知做乜啦，Good Friday 又要咁樣㗎嘛？哦，咁你要睇波嘅喎，你有冇睇啊？歐聯啊？歐聯有睇 ，Champions League 有睇，唉，冇啦，而家冇啦係咪啊？聯賽杯又而家未冇睇，仲有幾多星期開始美國佢要 stop 晒全部嘢，因為世界盃係咪？因為伊朗唔踢世界盃，幾時世界盃啊？咪幾時世界盃應該都係暑假應該㗎啦。年都7月，年都唔知咩，好似7月尾開始係除咗啊。卡塔爾因為天氣太熱，所以褪咗去10月11月。但係伊朗又話唔踢，又話踢嘅，即係點㗎？但係上屆卡塔爾好似係就係褪咗去10月。伊朗就因為個女天氣太熱子已經去咗踢啦，係咪？好似女子嘅，佢哋話去踢。唔係，好似之後啊話有幾個，因為唱國歌嘅時候冇唱國歌，所以就唔敢翻去。今年咁樣就世界尋求呢個政治庇護咯。今年世界盃咩都唔俾帶啊！隨時一探到你有金屬嗰啲反應咧，即刻踢你出場。唉，咁如果佢講到裝咗金屬義肢嗰啲，咪講到呢樣嘢，我朋友啊，佢係美國人嚟嘅，恐襲啊！驚你佢係我朋友係美國人嚟嘅，佢係舊時喺瑞典住嘅，咁就佢而家搬咗去挪威，跟住佢就諗住就佢
前幾年就佢老豆過咗身，唔係係唔係上年啊，上年佢老豆過咗身，跟住就諗住就翻美國，同佢咩啊葬啊剩嗰啲嘢啦，跟住佢最後都冇去，打電話點解？跟住打電話同佢細佬講，我唔過嚟啦，因為我玩下手。如果去到入關嗰度，無端端又炒我電話，睇我 social media 係乜嘢成，跟住無端端又去俾個車都去關他冇，跟住俾人韞咗成咁樣，我唔掂噶大佬嚇，跟住我又帶埋嗰啲老婆又女又仔女又成咁樣，我唔翻嚟啦，你哋自己搞掂佢啦。今年你冇搞錯，你今年諗下，連我朋友係美國人啊，佢都驚啊，佢都唔敢翻美國啊，今年真係底褲都要黐除埋，線嘅真係。你諗下而去到家，驗機場驗啊！佢真係佢自己驚過自己國家，驚到直情自己唔敢翻去美國啊！你諗下幾嚴重啊而家。嚴重啊！好驚啊！蟹鳥交祝大家聽眾身體平安。啱翻係咪啊？屌你老味，好似唔想講係嘛？語無倫次啦已經。唔係祝大家因為我哋係搵到錢又平成年人安變咗成年人，所以就係開始係啦。而家要快啲要 call 啊，屌下聲接力啦，唉！佢冇啊，佢同個老婆買餸啦。好，大家浸多啲芬蘭肉。一係睇緊 Chuck Norris，德科嘅時候由第一集去到第4集嘅，套都係麻麻地嘅啫。我希望可以睇下喺呢個Mubi 嗰度 Mubi 嗰個免費試用，唔知唔係呢個喺個試用期完結之前可以睇到呢個情感的價值啦。咩嚟㗎？咩嚟咁的㗎？價值。唔係就係呢個咩世上最差的人嘅女主角嘅最新嘅電影啦。哇！我咩又睇到英文叫咩名啊？世上最爛的人。Sentimental value 啊，Sentimental value。未聽過呢套戲，咩戲嚟？但係世上新嘅。最爛的人嗰套我有睇喎，但係我唔記得個英文嘅名。挪威片喎。係啊，挪威片，但係嗰套英文。世上最爛的人咪 The Worst Person in the World 咯。哦，嗰套我有睇。嗰套我最近終於有睇，因為我本來諗住想入場睇呢個 Sentimental Value，所以就睇翻呢個The Worst Person 好，留意下 in the 先。 World，即係趁Channel 4，唔知係咪好似 Channel 4佢係啊有得睇嘅情況之下，我就咁好睇啊。喂，係啊，我你嗰時睇講下你講戲嗰啲，你知唔知 Criterion 有個你可以睇戲嗰度有 streaming 啊？不過我瑞典就唔俾我睇我嘅。知好耐啦，不過唔係要錢嘅咩都要。梗係要錢啦，不過你正睇得喎，咁多啊全部 Criterion，不過全部都 Criterion 嗰啲 Movie 戲都 OK，最近，movie 太 Movie 多太文雅，我唔啱我睇。好耐之前阿方丈咪推介 Criterion咯，跟住後尾阿方丈 join 咗 Hulu 添，後尾 Hulu 俾迪士尼買埋添。而家咪就係香港嘅迪士尼都有 Hulu 咯，個 Hulu 係取代咗個 Star 咯。係啊，我唔知睇啊，如果入唔入到試下先。Criterion Channel，我唔睬我冇得。我舊時我都會買，如果我買戲，我都會舊時如果中意套戲嘅，我都即係加多少少錢，咁就買個 Criterion 個。唔會再揾我，而家要抵制俄羅斯啊！唔會再幫襯佢嘅石油同埋影院。我哋不嬲都冇啦，係咪？而家 cut 晒啦。你有抵制俄羅斯影院咩？嘢哦，俄羅斯嗰啲咁又唔係成日都係俄羅斯㗎係嘛？逢係嗰啲嘢。俄羅斯呢次一係IFG 即係話俄羅斯嗰啲嘢啫。萬會院線啊，真係唔係成日俄羅斯。好，仲有咩講啊？冇啊，收聲啊！你聽你個款，你一早就想啦。
夜啦，瑞典咦唔係喎，都阿19Ken，你聽日係咪要腳翻工啊？有時星期日要啊，但係聽日就唔使。喂，會唔會加哦，錢㗎？你星期六、星期日要翻工，冇啊，英國出名窮啊，乜都冇。搞錯我今日啊！先無償 OT 啊。咁1至5會唔會俾你放㗎？如果你星期六、星期日做，佢會去輪放。幾時放咁咋？星期二、三或者星期一、二咯，佢會慢慢噴，跟住1、2、2、3、3、4咁。哦，如果放星期5咪最好咯。唉，我淨係想放長假去瑞典嘅，趁呢個夏天，成日都話嚟都未嚟到，快啲嚟。你咪嚟咯。好你唔好嗌救命啊！見到啲嘢貴，因為瑞典一樣嘢都貴㗎嚇。聽講連瑞士我都唔去，瑞士啊真係貴啦，超貴。瑞典都貴咗。瑞士貴啊，瑞士同埋挪威都貴，你講芬蘭都好貴啊。瑞典都貴咗啦，唉真係。瑞典如果北歐之中咧，瑞典係最平㗎啦，因為我人口多啊，我哋人口多啊，所以就啲嘢平啲啊。都唔平，所以都慣晒。貴晒啦，乜嘢都貴咗啦。唉，唔好提，而家電油又貴咗啦。係啊，香港31蚊添嘛啲電油。吓？ 30點蚊揸車啊？31蚊。差唔多。吓？佢不准偷笑，不准 Tesla 就係因為戰爭嘅關係咯。咪就係咯。唉，打下好地地，個個唔打仗咪好咯，做乜鬼啊？應該16點幾磅16點幾都港紙即係幾多啊？16蚊17蚊、18蚊到17蚊都要。以前係13、14。而家我喺瑞典就19蚊啊，差唔多20蚊啊一個 litre。一列有19蚊，差唔多。唉，而家咁貴咗。而家要運翻俄羅斯石油，要支持佢，搞到變相支持咗去打烏克蘭。有一樣嘢我就唔明啊，點解我哋嗰啲石油咁鬼死貴？我哋嘅住喺挪威咁近，點解挪威唔泵啲過嚟就急？唔係 OK 咯？挪威出石油噶嘛，係咪先？仆街啊！屌你老味真係。我就知，但係挪威啲石油我真係未聽過。挪威出石油㗎。挪挪威佢哋點解咁有錢？就係因為佢有石油啊。有錢過沙地阿拉伯。咁就冇，不過佢哋算係有錢嘅，泵到好多石油出嚟啊！所以我就有樣奇怪就係嗱，佢哋話挪威嗰啲唔係俄羅斯冇咗嗰啲gas 天然氣。係啊，咁就有問題啊嘛。咁點解佢自己唔喺俄羅斯搭個管，跟住就係咁泵過去啫？嚇，點解一定要？唔係挪威嗰度，點解要用俄羅斯嗰邊嘅？挪威咪有呢啲嘢，點解唔喺挪威度攞啫？冇得解，世界就係咁唔公平，做人就係咁唔公平。你而家世界咁大，但係有石油嘅地方，其實都係集中喺6、7個國家嗰度，俾人哋攆住春袋，搞到日本南韓要跪低，伊朗跪低。喂，你好忙喎！你講嘢，你個咪做乜鬼啊？我已經跌咗落嚟啦，已經。哇，講嘢講到跌咪啊！你真係，唉，真唔想。啊，今日差唔多啦，係嘛？差唔多啦，差唔多啦。我哋以後要做晨型人咧，可以凌晨4點鐘起身咧，就成為咗一個最成功嘅人啦。好，大家 take care。拜拜。咁啊，順便祝大家復活節快樂啊！差唔多啦，係啦。OK，應該都差唔多啦。今次真係上次祝人哋新年快樂，結果係嗰集到新春過咗年，我都唔知道。唉，唔好提啊！我都唔記得咗，原來仲有一集喺度。係嘛？哦，原來忘記咗，唔記得咗。今次你記得啦。OK。喂，係嗰集嗰個相 O 唔 OK 啊？定係使唔使用翻你嗰張啊？
咩啊？你噶嘛？你影噶嘛？我影唔係使唔使我 upload 我張相上去個要啊要啊，我都未 FTP 啊？ upload YouTube 啊，快啲 upload 咩啊？我我唔記 upload 咗張相，點解唔夠清咩？我唔係，我後來喺酒吧影咗張相啊。哦，唔係，我哋好唔多相啊。使清。如果你想係酒吧喂，唔嗰嗰緊要，唔緊要，我嗰張其實個質素都麻麻地，不過係貼題，所以就但係我未睇過你張相，可能你張相更加適合啲。咁你決定啦。我就你知唔知我哋好多嗱，你入去 FTP 度，咁就有好多我有個 directory 咧，就叫pick 嘅。係我知，我睇下你需唔需要 upload 咗我嗰上咗去就張酒吧相得噶啦，跟啫。住就我每集咧就係咁意就揀一個幅相就去用佢咯。你嗰個有咩咁特別啊？點解係啱啲而家嘅？因為喺酒吧影嘅，跟住嗰個有個大電視就 show 到英超嘅足球畫面。因為上一集你哦，咪講話睇波咧就唔好去現場睇，亦都唔好喺屋企睇，去酒吧睇最有氣梗係氛，啦，有氣氛啊嘛。你唔覺得係？所以咪貼題咯。哦，我連個節目講咩我都未知，所以我都唔知道有咩氣氛，所以我都我都唔記唔知道得咗，我都唔咩相。記得咗。咁你覺得係咪氣氛好啲先？阿花文。其實麻麻地，因為嗰日就係呢個聖 Patrick's Day 嘅之前嗰個週末，咁啊大家係同一時間咧，其實係有現場有一男一女咧，就係演奏緊啊，有一個 live music，所以就哦，咁就睇波嘅氣氛就相對嚟講就弱咗好多啦。哦，咁啊係，咁就係。哦所以啊，暫時未真正感受到呢個睇波嗰個熾熱氣氛，再加上呢排車路士啲表現真係認真麻麻，搞到我睇波意欲都冇埋。我淨係想阿仙奴攞英超，睇下攞唔攞到，攞唔到就拜拜啦！呢一世都可以拜拜。你點解中無端端又捧Arsenal 嘅？我唔我住過倫敦啊嘛，因為同埋而家係啲阿仙奴終於好難得咁樣成為咗英超嘅榜首啦，佢都係呢個攞冠軍嘅大熱。而家都就快4月咯，唉，捱到咁咪好尾試咯，過，我都想幫佢嘅，有 Yorkie 使到嘛，瑞典人嚟㗎。輸一場都慘。唉，好，拜拜。 OK 咁 OK 好啊，咁啊係下次 Sharp cut 節目時間再見，拜拜。OK，拜拜。